喂 ，Hello， 歡迎大家嚟到今集嘅世界盃48隊巡禮。今日主持陣容除咗 Gary 之外，仲有繼續係 Patrick 喺度嘅。係，又係我哋兩個啊，繼續去到幾多組啊？而家去到 J 組啊。哇，望見家鄉啦。第10組啦 ，J 係嘛？係啊，第10組啦。係啊，咁啊12組啦，今屆世界盃有。咁啊，去到第10組啦。咁啊，去到第10組咧，哇！呢組裏邊咧就有一支冠軍級嘅衛冕球隊阿根廷，跟住咧另外又有呢個奧地利啦咁阿爾及利亞同埋約旦嘅呢一組咧，表面上咧就好似阿根廷一枝獨秀咁樣，大家都係爭個次名嘅直接出線席位嘅咁啊睇下有。即係咪又真係阿根廷一枝獨秀啦？因為其實近年啲衛冕球隊咧，有陣時咧都甩甩地碌嘅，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咁喺上屆嘅法國叫做咩咯？打破咗入決賽啦，打破咗之前德國分組賽，係西班牙分組賽，意大利最慘，意大利而家都入唔到，入唔翻啦，入唔翻住，真係慘啦。好啦，咁嗱，邊隊挑戰阿根廷啊？你講啊，第一隊嘅話。第一隊嘅話就未係住啦，即係我哋認為黑馬嗰隊就未係嘅。但係咧呢一支球隊咧，個人覺得都係唔可以睇少嘅。因為陣中都有啲球星咧，孭飛都係大家熟悉嘅。嗱，我哋又嚟咗，首先嚟到啦，有我喺度，梗係去非洲啦，又係非洲啦，我哋去北非。北非就係呢個咩啊？沙漠之狐啊！沙漠嘅狐狸。阿爾及利亞，Algeria， 嗱 Algeria 阿爾及利亞咧，咁而家咧目前啦就係呢一個嘅世界排名咧就排呢個28位嘅，係啦，咁今次咧就係佢哋第五次啦打入呢個決賽周噶啦，世界盃決賽周，哇，都28位都唔低喎 ，OK 嘅喎，OK 噶，嗱佢哋第一次打入去呢一個世界盃嘅決賽周咧，就係82年。嗱，當年咧佢哋就陰功嘅，本來咧就呢個分組賽嘅時間咧就又係同奧地利同組喎，跟住又同西德，其實佢哋曾經係搏低過西德啊，冇記錯好似係，哇，係啊，分組賽搏低過西德，可以爭出線噶，但係問題咧最尾一場佢哋咧就要望隔離嗰邊咧要分勝負，點知咧隔離嗰邊咧西德同奧地利咧打默契波，又係嗰啲啦。即係上半場就喺度已經猜嚟猜去，係啦，猜到無論啦。結果咧就西德同奧地利出線就飲恨就係呢一個咧阿爾及利亞啦，又係 friend 嚟嘅呢兩個國家，奧匈帝國一定噶啦。咁所以阿爾及利亞就悲情球隊啊，可以話就係即係佢哋就算贏一次嚟都冇用。係咁啊，俾人夾到出局，啦。第一次世界盃慘痛嘅經歷。係啦，咁啊就慘痛經歷啦。咁但係跟住咧之後咧。佢哋就再未入世界盃咯喎，點解咧？就因為咧喺90年代嘅時間咧，就阿爾及利亞咧就可以話經歷咗歷史上嘅黑色10年啦。係，因為內戰啊，非洲嘅內戰，社會動盪啦，係嘛？喂，大佬啊，打仗啊，內戰啊，辛苦都成問題，仲話踢波，咁啊，連國內聯賽都停擺啦，真係慘啦！送個球王俾人啊，咁樣。係啊，喂，嗰啲球場亦都設施都爛晒啦，咁嗰啲球王級嗰啲咁點啊？咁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單嘢而去移民啊定點啊就係咁啊！球王最終就係成為球王嘅阿爾及利亞人嘅驕傲嚟嘅應該，但係最慘佢唔係代表阿爾及利亞，代表邊個啊？代表法蘭西啊！點解嘅？因為決賽兩個頭槌咯。係邊個啊？梗係斯丹啦！一陣講下斯丹咧，同斯丹有關嘅而家都仲有㗎啦。係啊，好啦，咁好啦，既然咁缺席咗，因為咁樣咧。就喺呢個咧，佢哋喺90年攞咗個非洲國家盃冠軍之後咧，就迅速下滑啦個成績，連續缺席咗呢個94、98、02、06 4屆嘅世界盃。又係呢啲內戰啊嘛。國內動盪呢啲又係。咁正如話齋啦，影響就即係你有人才流失啦即係咁啊，斯丹就應該唔關呢個事嘅，就應該要。但係你之後嗰啲譬如有啲可能細個因為咁樣走難咁啊又走去法國啊嗰啲咁樣就搞到人才流失啊冇咗咁樣啦，咁啊所以好多嘢都甚至乎好多具備阿爾及利亞即係嘅血統嘅球員咧都代表法國，咁正常啦，你個國家都冇足球咁樣咯，浪費啊！咁我都要發展㗎，我自己都要為我自己事業去發展㗎嘛，就係。
好啦，咁跟住啦，就內戰完之後啦，咁啊即係開始慢慢整頓翻一個國家發展翻啦。咁啊去到咧就再加上咧就喺呢一個咧係09年啊，國際足協咧就修改咗啊，就係其實呢一個咧大家睇落好似好少嘅事，但係對於某啲國家即係好有一啲嘅小國咧，係可以話對佢嚟講係得獲益嘅，就因為點解咧？佢修改咗國籍更換嗰個嘅條例。係。過往我好記得就係你代表過國家隊 A 隊出戰過國際賽，哪怕熱身賽都唔可以轉籍。U 隊都仲得。但係09年開始咧就改例啦，就話熱身賽唔計。一人喺外圍賽出戰都可以用外圍賽嚟做一個叫標準就正式比賽。係啦，咁熱身賽就都仲可以，你仲係。哪怕你代表咗10次，但係10場都係熱身賽嘅，你中意轉籍嗰個轉籍。咦，咁揾人就容易啲嘞噃。所以阿葉你阿足總就積極做嘢啦。積極做嘢啦就係咁好多揾到好多呢啲移民後裔嗰啲啲球員啊，嗰啲咩巴謙美啊，嗰啲咩費侯利啊呢啲咧，就係啦費侯利就係咁樣啦，就可以代表埃及利亞啦就係。咁啊，所以咧10年咧就憑藉住呢一班可以話血統兵啦或者啲移民後裔咧，就可以重返咗世界盃。咁亦都殺入14世界盃嘅時候殺入16強㗎。係啊，嗰年咁啊就係加時僅敗於德國嘅咋。嗰場係啊。哇，咁啊血統兵幫助都係短期嘅嗰啲叫做強心針嚟嘅啫。咁但係起碼你做翻好入咗世界盃之後，你國內嗰啲。即係起碼人哋都肯抌資源落去再做青訓啦，係一個起步嚟嘅，都係同埋有個氛圍跟大家。喂，譬如我要玩運動嘅，咁我都覺得投身足球有信心啦，係咪先？就係好啦，咁啊跟住咧之後咧，但係咧去到14世界盃之後咧，又曾經連續2屆完進呢個世界盃喎。咁啊因為咧就一次就係咧18年嗰陣時啊世界盃係入唔到嘅，咁因為咧14年之後咧就。個足總咧就覺得以為心紅咯喎，就係覺得你成績就應該要再好啦。咁啊加就喺呢一個咧就本身係功勳教練呢個咧夏利學石咧，即係約滿離咗隊之後咧，就開始咧就不斷咧就去揾唔同嘅主帥，但係咧覺得硬係唔啱心水。咁啊所以搞到咧就成隊不斷換帥啦，踢法又不斷換啦，體系又混亂咯喎，就係咁所以球員咧搞到都冇心機踢，咁啊外圍賽就出局啦，分咗叫做包底嘅出局咁樣啦，就係。咁啊，跟住咧，亦都之後啦，咁啊22年嗰屆咧，其實就陰功啲嘅。佢哋咧其實咧就去到世界盃咧踢到入去外圍賽，踢到附加賽嗰個位，對住喀麥隆，係啦，首回合咧佢哋作客贏1-0㗎，次回合咁啊俾喀麥隆咧喺最後1分鐘咧就入波，就贏翻2-1，咁啊嗰陣時就。再入球嘅，咁啊所以就咁樣出咗局，咁啊陰功啦，爭少少，係啦，咁啊所以咧就跟住就本身嗰個教練呢個貝馬迪咧就開始受到壓力啦，咁啊跟住咧亦都喺23年嘅非洲盃結果咧就連續2屆分組賽出局，咁啊令到咧咁啊貝馬迪都就冇啦，要走啦，係啦。因為佢曾經帶隊咧成為就攞咗呢個2019年嘅非洲盃冠軍嘅，咁啊就可以話國家英雄嚟嘅，但係即係等於嗰啲咩迪保斯基咁樣咯。光環唔夠咬啦。係，喂大佬去到尾嗰段嘅時候，係咪先？喂大佬佢最慘係咩？23年非洲盃你分組賽出局都算啦，你仲要係輸俾嗰啲咩弱隊咩無里塔尼亞嗰啲啊？哇慘啊！呢個唔單止係迪保斯基，呢個直係路維嚟嘅喎。哇！非洲路維嚟喎呢個。非洲路維。非洲鼻屎佬，走啊！非洲路維係啊，咁啊切第一鋪清袋啦，真係嗰啲光環就可以話。係咯。好啦，咁跟住咧就揾咗邊個咧？走翻上嚟咪開始啦，都係揾外籍教練，嗰啲要揾翻外籍教練啦，就係之前嗰啲本土係有光環嘅，但係似乎盡啦，揾翻外籍啦，揾邊個咧？就前瑞士國家隊嘅主帥帕高域。呢個大家有啲印象啦。呢個白頭佬啊，打過歐國杯肯定有。就係歐國杯淘汰法國啦，物種12碼唔入嗰屆啊。係啊，嗰屆瑞士即係講緊再上一屆嘅歐國杯。20年嗰日係啦。係啊，瑞士哇好熱血㗎，即係打法國場。80幾分鐘都輸咗3-1。普巴遠射啊嘛。係啊，做懶醒咁樣，以為嘅。係啦，轉個頭，3-10，哇，咦咁啊！3-2，係咁掉入去，叫3-3咁樣。頂唔住法國。屌你！
法國人心諗你最多沙費路維啊，你最多咪沙基里，我封死你沙基里得啦，沙費路維廢嘅。冇啦，最尾又好似加時輸4-3啊嘛。唔係啊，射12碼。射12碼。就係麥總4碼唔入仲柒啊嘛，真係。係啊。咁啊，柏高域喂，有啲大賽經驗啊，豐富添啊，又入淘汰賽又勝啊。同埋最緊係咩啊？歐洲現代化管理。擺落去。首先上任之後，強調紀律。要紀律，加強嗰個戰術紀律同埋場外紀律，係啦。咁啊，首先就要減少對個別球星嘅依賴咧，因為之前嗰個貝馬迪咧被評過分依賴馬列斯。梗係啦，喂大佬，你俾我揦住呢個都係有波俾馬列斯教。但係人都識封死馬列斯，即係等於死啦，進攻癱瘓啦你就。係啦，咁而且咧喺個戰術上面啦，引進咧更靈活啊嘅戰術嘅變化，有時4-3-3。有時4-2-3-1，有時翻落嚟就4-5-1咁樣，係啦，咁亦都講求加強中場嘅高位嘅壓迫，個逼搶嘅就係，咁而且咧開始亦都重啲新血啦，唔再係啲老將慢慢飛歐啦，咁啊啲新血亦都開始慢慢擔大旗咁樣啦。好啦，咁結果係咩？個外圍賽啦，外圍賽表現就強勢啊，最終攞到8勝1和1負。係啊，咁啊，所以就呢一個亦都係咧，就係阿爾及利亞咧，就點解咧可以就係殺到入去呢一個嘅世界盃嘅決賽周咧，可以話就係佢嗰組就如果就咁睇翻，就相對比較易應付啲嘅。可以咁講啦，阿爾及利亞就烏干達，莫桑比克啊，基內亞。博斯瓦納同埋索馬里係咯，算係比較容易應付嘅。係啦，咁啊可以就俾啱啦，正好就俾呢個柏高域可以叫做慢慢將個戰術思維擺落去，慢慢等佢 train up 咁樣，以戰養戰咁樣就係。但係入波都多啊！如果你10場，雖然對手話唔係太強，但係你10場入24球咁啊，都非洲國家杯嘅，唔係雖然呢個世界盃嘅非洲區外圍賽都算多啊。係咯，咁跟住就even 佢哋就譬如之後就喺呢一個係即係呢個咩啊？海灣杯海灣杯佢哋之後咩12月嗰陣時咁嘛，都有踢噶嘛，都係入到去呢一個係8強嘅。哇！不過海灣杯就出 logo 球員㗎啦。係個10號仔唔識嘅，我記得。10號仔唔識。哇！我睇翻啦，呢個阿爾及利亞咧，佢嗰個世界盃外圍賽啦，佢個平均控球率係83.7%啊！喂，哇！嗰啲對手喎。8-3、8-4喎，一場波90分鐘，佢有70分鐘、80分鐘個波係自己度喎。馬利斯攞到個波，烏干達嗰啲邊個攞到啊？哇！第二賽內加爾75都已經好誇張，佢83啊！哇！呢個你頭先都識講佢嗰啲咁嘅對手。係。我揦住個波，你邊個嚟攞到個波？哇！哇！啲控球、啲控傳能力好誇張係嘛？哇！有啲誇張喎，好犀利喎！好啦，咁啊，所以咧就呢一個就成個外圍賽咧就可以話就係輕鬆啦，輕鬆咧就係非洲盃亦都喺柏高域帶領之下入咗8強嘅，係啦，咁你有講都知啦，就係咁亦都可以話就個表現就都幾穩定嘅，可以話就係。係，如果非洲國家盃最殺食就係2隻翼咯，你講緊阿莫賴同埋馬列斯咯，一個就右腳喺左邊，一個左腳喺右邊，兩個一入中間嘭埋去就入㗎啦。所以阿爾及利亞你可以話近年佢哋又算唔算穩定咧？都係長期掂住喺非洲一線嘅，但係你話世界盃咧，之前又真係某啲原因啦，話可能條籤運啊，或者因為足總嘅混亂嘅管理啊，咁樣又搞到連續2屆完盡呢個世界盃，咁啊去到今屆咧再次入翻啦，咁啊唔經唔覺其實都已經對上一次已經係14年㗎啦。都12年前嘅啦，已經都係啊！真係慘啦！嗰陣時馬列斯都未攞英超冠軍，未啊，紅咗嚟㗎嗰陣時都好似未去里城添啊！應該未啊，紅咗都未試過踢世界盃。終於又去到去老啦，係去到遠走沙地嘅時間，34歲啦而家最後一屆，應該唯一一屆啦。係應該係。係唔敢講啊！美斯又話咩最後一次嗰啲咧，last dance 咗好多次，一次啫都係。一陣先講你美斯，執你一劑，係咯，咁啊，所以就阿爾及利亞就咁啦。我哋講下睇下阿爾及利亞個陣容先啦。好啊，好啦，阿爾及利亞咁啊，柏高域4-2-3-1啦，聽講球。咁啊，龍門點解話球王嘅血脈啊就喺度啊？
盧卡斯丹仔仔嗱，正選龍呢個咧，其實喺舊年啊25年嘅外圍賽最尾嗰一兩輪啊，先至咧佢係決定答應係代表阿爾及利亞出戰嘅。哦，係啊，阿爾及利亞足總係揾佢嘅。係哇，但係跟住之後咧，場正選，差唔多場正選啦，即係唔好計海灣杯就冇啦嚇。但係之後嗰啲無論熱身賽啊、非洲杯我冇記錯，好似都係大部分正選嘅。係啊，都係盧卡斯丹啊！哇，非洲杯嗰陣時，盧卡斯丹啊，都冇乜機會俾佢表演。今季原來喺呢個西乙格蘭納達係啦，哇，都有27場嘅喎，都係正選龍嚟㗎。係啊，哇，真係斯丹幾個仔最生性呢個㗎啦，就係要睇下問下斯丹浸財啊！阿爾及利亞而家都仲有球王嘅血脈。係啊。原來就係呢度，係我下一代嚟幫翻阿爾及利亞。係啦，不過唔係中場，係個龍門好緊要㗎，踢波。而家啲龍門要出嚟用腳㗎，可能佢有我2成啦。因為本身個正選嘅球員就係呢個龍門，就係呢個文迪亞啦，就係踢緊呢個卡昂嘅球隊，咁就29歲。咁但係應該可能睇落去就應該唔多穩陣啦，所以就都係揾球王個仔啦，就係。係咁啊，卡昂都係哇，去到法乜嚟㗎？哇，法丙喎，哇咁想當年巴古沙都效力過㗎喎。係啊，嗰時法甲㗎。係咯，而家法丙喎。喂，佢雞過海地嗰個籠喎，海地嗰個籠都係法丙，不過排第2啊，索察啊。叫佢而家卡昂低過。第8我碌到，唉，真係咁要盧卡斯丹啦，係啦，咁唔怪之係西乙啦，寧願要西乙 upgrade 咗啦，係 upgrade 咗咁就係啦。好啦，後防又知咗，右閘就呢一個咧係貝加利啦，踢緊呢一個係維羅納嘅，係啦。咁啊左閘就艾前落嚟啦，唔使講啦，曼城嘅。哦，係啊，阿爾及利亞嘅 ，OK，係啊，中堅啦。一隊中堅就係呢個就係副隊長嘅呢個文迪，係就係踢緊里爾嘅老將，34歲㗎啦。之前踢西甲啦，踢貝迪斯啊，應該係冇記錯。同埋就呢一個咧就係另一個都已經係老將啦，31歲啊，多蒙特嘅呢一個係賓斯拜安尼。賓斯拜尼咁啊，可以左閘，可以中堅。咁啊，多數多蒙特3中堅嘅時候擺左邊中堅嘅。係啦。咁啊啱晒啦，啱晒啦。兩個大叫做歐洲都叫做經驗豐富。係。同埋左閘艾前洛尼又係，咁4個都係添啊，4個都係歐洲揾食。係，哇！真係啲球會都唔差喎。係啊，曼城啊。係啊，曼城，跟住嗰邊有維羅納就叫弱啲啦嚇，但係叫做喺埃及利亞入邊個防線都夠做先啦，就係。係。好啦，防中啦就分別就係呢一個咧，就係呢個係踢緊尼斯嘅，呢一個係保達奧維。係。係啦，保達奧維，同埋就係呢一個咧踢緊川迪啊。嘅呢個薩路基，係薩路基之前踢飛燕諾嘅，今季翻去川迪，哦，係啊，咁啊今季就借翻去川迪啊，呢個飛燕諾之前打歐霸都有出過場啊，有㗎，即係都有啲頂級嘅賽事經驗啊，係啊，咁而你話至於話後即係仲有啲咩球員可以用咧？咁咧就譬如就有法蘭克福嘅呢個齊比啦，係啊，呢個10號仔咁樣就係。呢個話有傳話，好似話近期賓福特想簽佢喎，下季。耶！我話賓福特想簽我啲人，通常都實而不華，同埋硬係發掘到佢哋啲唔知不為人知嘅長處。即係 ego 太高啦。冇錯，由頭到尾，我到今日我都唔相信賓福特可以發掘到一個巴西國腳嘅中鋒。喂，就算一季貨仔，今季一個轉手，1000萬賣出去又賺一筆啦。真係太難估啦！查比要留意下。係啦，法蘭克福嘅23歲仔嘅啫，係啦，呢個可能隨時會變陣，可能會變下位咁樣都唔出奇㗎。對手就好啦，3個中場啦，右邊唔使講啦，隊長馬列斯啦，老將啦，35歲添啦，而家已經就係去咗艾亞里咁樣嗱，咁但係進攻重心嚟㗎啦，係沙特啲數據都好靚仔，入球助攻嗰啲。馬列斯 OK 嘅，同阿東尼兩個都係掃晒嘅沙特。佢隻左腳真係 hold 住個波，你都好難攞啊！真係。係，冇錯。咁左邊咧就係呢個阿莫拿啦。係和夫斯堡阿莫拿。和堡雖然話和堡今季嘅成績差，咁但係阿莫拿都係有唔錯入球能力嘅，係好有威脅嘅呢個。冇記錯，而家和堡嘅首席射手添啊，已經算係。係啊。中間咧嗱就係呢一個咧，之前有
後生時吹到話法國新星，哇！阿仙奴想簽啊，嗰陣時成日傳。阿仙奴、車路士、利物浦有邊隊未傳過啫？係啊，跟住去到羅馬，發覺原來哇搞唔掂喎，水水地喎。係啦，艾奧華，而家去咗沙地㗎啦。哦，係啦，係技術型、純技術型嘅中場，係冇錯。又容易傷。嗱喺艾及利亞咧，以為都受到啲重用喎。咁啊，如果唔出佢，就出邊個咧？啊，近期有時會出下咧，就係呢個利華古遜20歲仔啊，馬沙。係呢個就非洲杯有時會出啊嘛。非洲杯交時間有追佢。係啊，呢個好中意後上起腳噶，即係有啲似我哋上個禮拜講費明盧比斯嗰啲咧，好中意遠射嘅呢個馬沙。我真係如果咁樣啊，咪鬼要艾奧華啦，俾我要查比嗰個，睇下到時。成個外圍賽都係艾奧華多啲。啊，咁啊可能真係，阿伊及利亞都係有啲攻擊中場都係要純技術型嘅，有啲咁嘅迷思啊！我哋已經 miss 咗個斯丹。我哋希望有一個純技術嘅中場。咁就咁講，有啲咩要換馬沙入嚟咯？係，起碼有個唔同踢法嘅。啱，係效率型嘅有個。係啦，好啦，咁啊正箭頭就有呢一個高爾利啦，就係馬賽嘅呢個又係血統兵嚟㗎啦。哇！真係估唔到啊！高爾利原來依家阿爾及利亞中鋒喎，真係有啲估唔到啊！之前啊，不過係咯，喺法甲都好一段時間，紅咗一段時間嘅啦。係啊，前鋒仲可以考慮下嗰個翼鋒啊，sorry，飛燕諾有個夏積木沙啦，呢個又係馬列斯嘅後備嚟㗎啦。呢個都可以留意下，幾好扭嘅，紮住個計仔啊，又係飛燕諾嘅。咁啊，仲有啲咧，其實咧有啲名氣大就近期冇入選嘅，可能唔知世界盃會唔會有啦。賓南馬其實都埃及利亞㗎，賓南馬即係之前踢過韋斯咸嗰個啊，而家喺沙地啊。哦，係啊，跟住仲有一個咩咧？有一個原來仲有踢緊喺里爾都係31歲啫，賓特納啊，都係埃及利亞㗎。我記得啦，呢個熱刺小黑04。跟住又唔好老皮嘅，我記得呢個臭馬嚟嘅。係啊，以為自己好波咁啊，就以為大晒嗰啲嚟嘅就係。係啦，跟住去隊都留唔長嘅。冇錯，仲喺度。跟住仲有一個咧，就係呢個賓拿沙。哦，賓拿沙。去咗克羅地亞揾食啊，塞格勒布達拿姆嚟㗎。哇，去到老遠啊，真係。係啊，所以呢啲咧名氣大。近期冇入選，但係唔知世界盃之後嗰段時間會唔會大軍名單會出現佢哋個名咧？知嘅。呢個留意下，除咗馬列斯同阿莫拿之外，留意下艾奧華嘅表現啦。我覺得如果佢因為馬沙我覺得非洲嗰一杯咧應該係馬沙，可能艾奧華傷咗，應該就冇佢。馬沙啲表現都幾積極嘅，睇下有冇機會佢出咗場嘅時候。做後備殺手咯！呢個夏字木薩咪就係呢個飛燕諾嗰個啊嘛。係冇錯冇錯。我記得睇過佢啊。我就係舊年即係24年尾去英國嗰陣時，就入場睇曼城對飛燕諾嗰場歐聯。就係佢，哇！好扭得嘅喎呢條友。係啊，艾馬列斯嚟㗎。係啊，即係左右有時左時右咁嘅款。係啊，嗰陣時我覺得哇呢條友 OK 喎。你嗰陣時睇咪應該係右邊呢個3-3好似啊。係啊。因為咧佢兩隻翼都好扭，左邊嗰個帕沙奧，帕沙奧就巴西啊嘛，係啊，右邊就係呢個阿積木沙，兩個雖然好獨食，不過兩個自己去到嘅，係啊，去到個人突破能力幾好㗎，係啊，做馬列斯後備啱啊，埃及利亞佢又係啊，咁樣咯，哇，唔錯喎啲人格。好啦，咁啊，如果你話埃及利亞啦嗰個機會啦，咁嗱，好老實講，如果你話喺呢一組嚟講咧，佢哋對住阿根廷同奧地利係輸蝕啲嘅，真係。因為始終實力方面咧就係有所不及啦，尤其是奧地利效率又高過佢啦，所有嘢就阿根廷。如果你話用波，阿根廷又好過你咁反而你話約旦咧，反而呢啲都可能冇對手，即係海灣杯成日見到嗰啲啊，冇對手咧，可能埃及利亞基本上就應該真係睇住嚼啦，執佢啦，就係問題就係可能就埃及利亞有機會爭第3名出線咯。睇下對奧地利或者阿根廷會唔會攞到分咁樣咯？咁就應該要贏一場先得啦，睇下佢係咪打咯？如果係啊，要有3分啦。如果最佳第3名嘅話，可能係啊。所以就埃及利亞我就覺得應該就係又未至於話完全係好睇淡佢哋嘅，咁但係呢一組嚟講，頭2名未必係佢哋咯。係咯。OK，好啦，咁啊，整咗隊埃及利亞之後咧，咁啊跟住落嚟啦，佢講下佢啲海灣杯朋友啊。好，約旦。上次嗰集擺你嗰度講伊拉克，而家就講佢
親家Jordan 約旦。係想當年 OK 啦，我喺 live 講過幾次個古仔，呢度都不厭其煩講一次。咁啊，又曾經我試過喺搭飛機嘅時候，我當年同埋我意大利老細搭飛機，跟住我同佢，因為佢坐 business，我啲低級坐 econ， 我哋喺中間度傾下偈啫。跟住然之後各自翻返去個位度，嗰程機好長嘅。意大利飛翻香港嘅，然之後坐我隔離嗰位朋友，中東朋友喺就嚟香港 land 嘅時候，佢都忍咗好多個鐘啦。突然之間問我：你係咪有咩問題啊？我話我冇問題啊，有咩問題啊？我見你頭先係咪同阿 Captain 投訴？你係咪有咩問題啊？我冇問題，嗰個唔係 Captain 嚟㗎，嗰個係我嘅同事嚟㗎，嗰個係我老細嚟㗎。你有咩問題？你可以直接同我講㗎喎，即係你係咪唔滿意啊？你係咪想調位啊？我唔係啊嘛。跟住好啦，大家交涉咗一輪之後啦，呢位朋友咧伸隻手出嚟 ，Hi， 我叫乜乜阿 Lee 咁樣。Thank you，I'm Gary，nice to meet you 咁樣。呢位朋友咧，最後佢就係講咧，佢係 from Jordan 約旦嘅。咁你就 feel 到約旦呢隊波係咩人咧？就係嗰啲咧刺猬啊！好被害妄想啊 ！PTSD， 我真係嗰個唔係 Captain 嚟㗎，我唔係同人投訴你啊，我冇歧視你，但係佢就係呢一種任何時候歧視。好啦，記唔記得上次擺喺你嗰度嗰集講伊拉克點解最尾亞洲杯會俾約旦淘汰咗咧？就係因為一個慶祝動作，又係呢啲咯 ，PTSD 咯，又係一個慶祝動作，只不過係右手定左手。好容易感到被冒犯嘅玻璃心，超強玻璃心，咁咪同某大國做到 friend 喎，超強。咁應該叫某大國啲人咧，啲黃賓州去嗰度咯。真係唔知有冇交去嗰度好露營好方便啊！嗰度好舒服㗎，啲景好靚㗎。你好似好熟約，我都唔係好知道有乜露營嗰邊。唔識就叫佢哋去咯。咁啊吹到風，沙漠嗰度吹到吹鳩佢哋冇咯。嗰邊唔會落雨㗎。嗰邊唔會有黃雨，唔會有黑雨。香港呢啲有冇好玩啊？咁嘅地方，我哋都覺得悶啦。真係，住酒店咪唔驚落雨咯。住得起先算啦，班乞衣。真係，咪老麥俾人霸晒啊！乞衣咧，一日乞衣，一世都乞衣。你個種係乞衣，你永遠都係乞衣。講咩啫？你個心咪就係乞衣，你個人又乞衣，你條命又乞衣，你成祖宗18代全部都係乞衣。哎呀，真係。總之咧，約旦啦即係呢一個你又可以喺呢件事見到咧，真係一個好敏感嘅民族嘅一個國家嚟嘅咁所以咧即係咁呢個咧就係佢哋嗰個本身嗰個民族性啦。咁你話好啦，喺翻足球嗰度啦，咁你話喺嗰個世界盃外圍賽，其實佢哋冇乜特別大嘅對手，只有南韓嘅啫。佢哋喺第3圈嘅 B 組咧，以次名力壓咗伊拉克，結果咧就直接可以晉身到世界盃嘅決賽周嘅。特別嘅地方就係咧，呢度約旦咧，雖然係即係個民族性，即係個自尊心好強啦。咁但係咧，佢哋對基本上佢哋對任何球隊咧，絕對都係打下把波，打快速反擊嘅。佢哋咧對南韓嗰場咧，佢哋當中即係叫做最關鍵嗰場波就係上年3月嘅時候，作客南韓就和咗1-1。咁嗰一場波咧，全場波咧呢個約旦只有25% 嘅控球率嘅啫，就入咗球啦，冇錯，就入咗一球噶啦。所以咧，即係其實都係一隊叫做非常之韌嘅球隊啦穩打穩紮。正面嚟睇嘅話咧，咁佢哋咧就即係受壓嘅時候咧，都係受欺凌、受壓迫嘅時候咧，係認為啫，係佢哋認為受欺凌、受壓迫嘅時候咧，都會有啲火出嚟嘅無論係球場上面佢25%都可以和到南韓又好啦，佢人哋慶祝又可以夾到人哋兩黃一紅啦，跟住自己反擊埋，佢反擊係2個保時入波喎所以即係你睇到呢隊波嗰個性格就係好十分之鮮明啊！不過講到尾啦約旦呢啲球隊咧，絕對都係因為48隊咁先至可以咩啫？先至可以殺入決賽周嘅。你諗下，今年就8支上屆咧，你因為卡塔爾嘛，咁即係4個，都係5支啦，total 又係。係啦，total 你計埋主辦國5個亞洲位咁樣啦。咁如果你講翻約旦咧，其實就佢哋咧之前就第一次，因為佢哋從來未打入過世界盃決賽周嘅。之前曾經有好接近過，亦都近嘅，係2014年。咁2014年咧，佢哋咧已經係
即係因為亞洲嗰啲世界盃外圍賽嗰啲咧，就亞洲區咧屆屆都轉㗎啦。總之嗰屆咧，佢最後打洲際嘅附加賽，但係佢嘅對手咧係烏拉圭。咁唔使講啦。你諗下14年嘅烏拉圭，哇卡雲尼仲夠姜同伊巴炒大鑊，蘇亞雷斯利物浦定 MSN 咧？嗰陣時利物浦咯，就係先嗰屆嘛。係即係勁嘅時候啦。係啦，仲有科蘭就退咗落嚟啦。係14年科蘭退咗。打卡雲尼同蘇亞雷斯兩個咁樣。咁所以基本上約旦就冇可能啦嚇，第一回合已經輸咗0-5㗎啦。係啊，佢記得嗰屆係啦，係啦，0-5啊俾人炒咗就係。跟住第二回合咧就出後備0-0。係啦，輕裝上陣。冇錯啦。咁所以咧，佢哋曾經接近過，不過你諗下嗰陣時世界盃嘅外圍賽嗰啲所謂嘅跨洲份附加賽係幾咁不公平，水準係幾咁哇！你一隊烏拉圭，你話對巴拉圭都話又係。你哋嗰組出唔到線嗰隊叫烏拉圭啊？仆街啦！一個踢巴黎，一個踢利物浦，頂你個肺！點解唔可以對秘魯啊？秘魯排第9啊，唔好意思啊。點解唔可以對玻利維亞？點解今次伊拉克會對玻利維亞？咁嗱，不過咁啦，嗱約旦咧，嗱之前雖然就冇世界盃經驗，不過唔緊要，佢哋嘅教練有啊。係佢哋嘅教練咧就叫斯拿美呢位教練咧點解有世界盃經驗咧？睇翻佢執教嘅 resume 咧，佢有呢位咧係一個摩洛哥嘅裔嘅一個摩洛哥裔摩洛哥籍啦 ，sorry 啊，摩洛哥國籍嘅教練嚇。咁但係咧佢執教經驗咧幾乎全部都係摩洛哥嘅國內聯賽嘅。咁點解會有世界盃嘅參賽經驗咧？就係因為98世界盃嘅時候咧。佢係陪同夏積同捷普一齊有出席嘅。摩洛哥國腳係冇錯啦，但係嗱咁講喎，佢雖然係前摩洛哥國腳喎，不過咧佢只不過喺98年嘅世界盃嘅賽事裏邊咧，原來只係上陣咗3分鐘嘅一個後備球員嚟嘅。呢個就係約旦所有依家陣容上下參加世界盃最有經驗呢個㗎啦。呢3分鐘就係呢3分鐘，就係。據報咧，呢位教練咧，你唔好睇小佢呢個斯南美咧，佢亦都好着重呢3分鐘嘅。唔好咁講，都仲有嘅，佢都仲有啲經驗嘅。佢18世界盃嗰時咧，係摩洛哥嘅助教嚟嘅。做過助教嘅。係啊。哎呀。係啦。咁原來佢有有多幾場嘅，有多3場嘅經驗。3場零3分鐘嘅經驗。3場零3分鐘嘅經驗。不得了啦，真係不得了啦！咁睇一啲花邊新聞話咧，佢到今時今日咧，佢仍然將98世界盃個公佈大軍名單嘅陣容嘅剪報咧，仍然貼咗喺自己間房度嘅。即係你明唔明？佢嘅執着咧，好適合約旦嘅。嗱，咁你做得唔夠徹底啦，斯南美。點啊？而家咧科技進步啦，你將佢影低佢，你電話嘅 wallpaper，無論 lock screen 好，定係一 lock 完之 unlock 完之後嗰個都係嗰個名單嗰個剪報。咁我話你叻啦，嗱再加埋揾人 print 埋落件 T-shirt 嗰度，着埋出嚟，拎去印。第一場約旦第一場世界盃嘅決賽周，你着少嗰件衫出嚟，一入波即刻除外套。使乜除啫？直頭咁樣都着住外套未着啦，夏天使乜着外套啊？咁樣嗱，咁你就叻啦，一定成為咩啊？出名嘅名帥啊，出名嗰隻啫，係啦。所以呢隊約旦咧，簡直可以用騎呢嚟形容啊！呢隊約旦係好特別嘅球隊，唉，真係。嗱，踢法嘅咧，即係講真，呢啲隊任何時候頭先都講啊，對南韓25%控球率，講真任何時候都係絕對係啲硬橋硬馬冇乜勢力穩手突擊。特別留意就係佢哋亞洲杯嘅時間啦，佢哋雖然入到決賽啦，咁即係佢哋入到決賽輸咗俾卡塔爾啦，咁跟住咧世界盃外圍賽啦，同埋近期嗰啲友賽全部非常之統一地陣式3-4-3陣式，好統一嘅3中堅係梗嘅。咁專一啊！好專一嘅同佢哋嘅主力球員係有關係嘅。我哋等間可以介紹嘅時候咧，就知道點解佢一定要打3-4-3啦。
咁嗱，佢哋咧其實咧喺嗰個防守反擊上面啦，都係即係叫做快速嘅反擊啦，同埋要創造空間俾佢哋前線嘅球員啦。咁所以佢哋都係三中堅穩住塞住中路，有機會掉上去反擊咁樣啊。因為即係有快馬，有個殺手咁樣啊，咁就係即係嗰啲踢法都係好簡單、好單調嘅踢法嚟嘅啊。咁作為即係一支亞洲叫做喺因為受惠48隊有8個位，所以能夠出線嘅一支球隊咧。咁其實咧佢哋即係嚟到作為新丁，作為初哥加上佢哋啲咁獨特嘅球風同埋性格連個民族性，連個教練都同佢哋一齊癲嘅，真係都係騎騎嚟嚟咁樣嘅。咁我覺得佢哋即係 enjoy 呢個世界盃咯，係嘛？即係約旦，你話近年又感覺上又唔覺得呢個中東有啲咩事件啊？未辣到去佢哋嗰度。係啦，未辣到佢哋嗰度啊！亞洲盃又無啦啦，絕對係超冷門嘅身份入到去決賽啦。亞軍。其實佢哋支簽係幾好㗎，即係叫做中途去到決賽之前應該淨係撞咗伊朗南韓係啊。咁佢都老實講，佢贏咪贏韓國，佢贏阿奇哥啫嘛。贏奇連士文啦，係啦。因為奇連士文係奇嚟嘅本身。係啊，佢哋亞洲盃嗰度冇乜特別嘅強勁嘅對手㗎咋，入到卡塔爾之前。咁所以咧就好特別嘅約旦啊，從有趣嘅角度睇咧，即係呢隊波就可能啲刺猬嚟一碟咁樣啊！我即刻諗起好想睇啊！佢哋阿根廷啊，一定會哇！你省我後備席係咪？唔係，我省翻你啲球迷咩啊？直頭有嗰啲神經質會出現啊！羅美路嗰啲後面咧都喂做咩啊？做咩啊？羅美路話叫埋對手都未掂你，迪保羅嗰啲咧，安素嗰啲準備咧，佢諗住隻手咧舉一舉，你做咩啊你？一拍話大師兄，又拋招又拋錘，我即刻諗起，呢場阿根廷嗰啲有嘢睇喎。應該攞牌，佢應該攞好多紀念品走呢隊約旦啊！我懷疑呢啲黃牌紅牌嗰啲。唔係啊，球證可能咧純粹吹雞咧。即係諗住伸隻手入去都唔係話咩啊，純粹可能伸個褲袋就拗跟住話，喂冇俾牌，係啦。佢就話做乜鳩啊你？好得意喺度約旦。我諗住攞支嘢出嚟噴下啫。真係所以咧嗱，其實最緊要咧對約旦咧啲慶祝動作咧低調少，你知啊，死人羅美路嗰啲好中意入咗波，係啊，冇用。嗱，佢就走埋嚟兇你㗎啦，咩料啊咁樣，佢可能又係咁樣㗎啦。係啊，好啦，呢隊咁騎呢嘅球隊砌到個正選陣容出嚟㗎，都已經唔簡單㗎，砌得一齊睇睇啊！好，呢一個3-4-3嘅陣式就係約旦嘅預計正選陣容。好專一嘅3-4-3。冇錯我打咗好多次㗎啦。好啦，咁門將嗰方面咧就應該係用佢哋嘅。阿保拉拿咁呢個咧就係踢佢哋嘅國內聯賽嘅，咁一個33歲嘅門將，74頂 cap 帽㗎啦，門將嘅位置佢都係好穩陣嘅。咁3名中堅嗰度咧，咁有呢個拿斯比啦，咁呢個踢伊拉克聯賽嘅，咁另外咧艾阿拉比咧呢個就一路都係國家隊嘅主力嘅中堅嚟㗎啦，咁艾阿拉比咧而家就踢緊 FC 首爾嘅，出。對佢哋嚟講你諗下約旦都絕對唔係一啲富庶嘅地方，能夠去韓職揾下錢，其實即係都係佢哋啲外流啊，叫做就係外流嘅出路嚟嘅，冇錯。咁至於另外一位咧就係阿保蘭尼啊，咁呢個咧就踢雪蘭莪喂，馬來超啊，冇錯，馬超馬來超，咁雪蘭莪咧就唔止佢一個嘅喎，睇翻咧中場嗰度咧就中間咧有位艾拿華比迪咁呢個都係雪蘭莪嘅隊友嚟嘅。喂呀，雪蘭莪雙雄，馬拉馬堡。咁至於咧右邊嘅翼衛啦，咁艾薩夫啦，呢個咧就應該係亞洲盃嘅時候都係用呢個嘅，咁都係咧踢國內嘅球會嘅。咁至於左閘咧就係阿保達哈。咁呢位咧阿保達哈咧就係踢呢個都係國內嘅球會嘅。咁至於中場咧仲有個伊巴謙沙迪都呢啲咧其實咧都唔係特別重要嘅，重要嘅咧係留意前面嗰3個。
冇錯啦，咁啊右翼咧就係佢哋嘅隊長啊，艾譚馬利，冇錯啦，艾譚馬利呢個依家睇緊雷恩嘅右翼，咁啊從來佢其實雷恩咧都唔係成日正選嘅，咁啊不過咧即係呢個艾譚馬利咧衝擊力強啦，又跑得快啦，又推得啦，又可以自己射啦，咁所以頭先點解講啦？呢個約旦不嬲都係打突擊嘅戰術，就係佢要創造啲空間俾呢個艾譚馬利喺前面有機會哨，攞到波就即刻向前，真係幾好波嘅呢個艾譚馬利。絕對可以留意啊！28歲，而家係國家隊嘅隊長嚟嘅。咁啊，至於佢嘅中鋒拍檔咧，啱啱呢期咧就冇入選嘅，應該係因傷落選啦。呢個艾利馬特啊，咁啊呢個咧就睇緊艾亞拉比啊，卡塔爾超級聯賽嘅，都係出外揾食嘅。雖然出外都係過隔離嘅啫，過隔離啦，咁卡塔爾超就有啲球星啦，即係可以有啲泰迪嗰啲嘅費明奴啦。咁啊，至於咧左邊咧就係近期嘅新貴啊，呢個奧爾雲啊。咁啊呢位奧爾雲咧，咁佢嘅入球能力咧係相當之高嘅。咁啊，因為咧佢啱啱喺呢個friendly 裏邊咧曾經試過係連入3球嘅，咁都可以留意下呢個艾奧爾雲嘅表現啊。咁啊，佢咧就係喺啱咧就係講緊對摩洛哥，佢入2球啫，唔係3球，入2球啫，就係海灣杯啊。咁啊好多即係海灣杯嘅入球嘅主力嚟嘅，哇！喺海灣杯嗰度，哇，場場都有波入，得一場冇波入對沙特。咁場波咁，但係咧就對摩洛哥入2球嘅。又咁講，海灣杯嗰個嘅實力球員係點樣先？係冇錯，之前我哋都講過，都唔係太強啦。水分偏高嘅，係啦，就係咁樣啦。好啦，呢個咧就係呢類咁奇葩嘅球隊啊，約旦嘅預計正選陣容啦。基本上只係需要留意前面2個嘅啫，中間嘅艾尼馬特同埋右翼艾譚馬利啊，都係一支突擊嘅球隊。咁嚟到呢個世界盃到此一遊啦，都係呢啲入咗當贏咗啦，多謝恩芬天奴啦，記得有咁多機會俾大家。咁呢組咧，我估計呢個約旦咧應該係阿爾及利亞、阿根廷、奧地利3隊都應該好難偷雞啊！第一場佢係對奧地利，第一場先對係奧地利，最尾一場對阿根廷，係啦，冇錯。咁即係佢哋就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即係有陣時國際足協咧好鬼 friendly 嘅。佢3場波咧都擺喺香港時間10點、11點同埋12點，喺我哋最多人冇瞓覺嘅時間咧，就係播呢啲俾我哋噶啦。即係咧，我諗佢就翻約旦嗰啲朋友啦，應該係啩？應該都係啊，約旦嗰啲時間我諗同我哋差唔多啦嚇。咁所以咧，你自己就住啲時間攞假啦。唔好立亂攞，唔好立亂攞呢隊約旦。今年真係唔好立亂攞，唔好真係唔好。係預計包艇出局啊！到此一遊。嗱，約旦，你嘅西亞兄弟沙地咧，4年前創造奇蹟嘅，就贏過阿根廷嘅，你今次又得唔得咧？哇！咁啊冇絕對嘅。Never say never。Never say never。係啊，冇絕對嘅。4年前都大家都覺得，沙地會俾人炒啦。梗係啦。係啊，最落海不球添。係。最終點解會反級嘅？幾好啊，唔錯。神奇嘅。係啊，好啦，咁你講開呢2隊啦，終於講完呢2隊，咁我開始最後啲近嘢咯。係，似樣嗰啲先啦。唔係埃及你有似樣嘅，睇落去。頭先嗰隊就搞笑嘅。頭先嗰隊係搞笑嘅，真係。係啦，喺度橫地啲慶祝動作黐黐地線嘅，但係啲球證又理佢嗰下低能啊嘛。西亞球星。擺晒啲波去沙特同阿聯酋卡塔爾阿聯酋度踢。係啦。呢啲公平啲啊，又嘛應該係啊。歐洲啦，文明啊，文明啲。好啦，奧地利咧講下就係奧地利，哇，都係唔經唔覺咧，都好耐冇踢過世界盃咯。同蘇格蘭同挪威一樣，對上一次都係98啦。哇！奧地利當年有呢個蘇達係嘛？唔係靴索保斯達保斯達係靴索保斯達。想當年我仲記得呢個保斯達呢個老鬼中鋒對住意大利嘅時候推馬甸尼去撞過自己友，然之後同球證投訴，喂12碼，咁球證嗰陣時冇 VAR 嘅情況之下唔理佢，菜都傻。呢個奧地利，我諗起呢件日事。
幾過癮。佢淨係諗住都冇人睇到㗎啦，推埋佢，係啊，推咗撞冧自己，撞冧隻樣。Hey ref foul penalty 係啊 penalty Paolo Maldini 係咁啊，奧地利啦嚇，即係自從98世界盃之後咧，分組賽出局之後咧，就經歷咗一長達接近30年嘅黑暗期，可以話就係嗱呢隊波就真係啦。其實經歷過由98世界盃之後咧，奧地利可以話水準係不斷下跌嘅足球啊，由過往其實一路以嚟由70年代啊去到90年代呢段時間咧，一路都係算係歐洲二線先啦，衰極都。但係咧，跟住之後就開始揼到落去3線咁樣啦。我好記得佢嗰陣時有一場咧，嗰陣時唔知歐國杯定世界盃外圍賽應該90年代尾千禧年代初咧，係俾西班牙炒9-0嘅。嚇！哇！嗰陣時奧地利都專出鋼門喎，都俾人炒9-0啊！咩甘素和花字嗰啲。因為嗰陣時就普士達同埋呢個靴索就已經逐漸淡出啦嚇，就係冇球升上啦嚇。咁而且亦都缺乏咗呢個具備歐洲頂級聯賽嘅競爭力嘅球員啊，就係啦。咁最主要就點解咧？就因為佢哋嗰個嘅聯賽體系咧係大墮後、大滯後啊！嗰啲嘅青訓啊嘅架構亦好唔現代化啦，係啦。咁而且日本都球員咧，你長時間都同出邊脫軌啊，即係完全係冇交流啊，冇嗰個高水準嘅比賽，咁自然就競爭力都下滑啦嚇。咁所以本土球員嘅進步咧就好緩慢嘅。成個千禧年代，奧地利只係咧即係千禧年代初啦，由2000年直至到去呢一個係14年咧，呢10幾年咧，其實佢只係入過一次大賽決賽周嘅啫。就係08年嘅歐國杯，因為佢哋係其中一個主辦國，同瑞士合辦，結果都係分組賽出局。哇！咁啊真係黑暗時期喎，冇人走出嚟喎。好黑暗啊！嗰陣時係啊，你講一個嗰陣時嘅奧地利球星冇啊！真係主場分組賽出局，咁咪同卡塔爾、南非呢啲差唔多 level。係啊，咁好啦，咁所以咧就嗰段時期啦，即係啦08作為東道主身份分組賽出局啦令到球隊嘅長期都可以話咧，亦都其實嗰個已經係一個縮影嚟嘅，就話球隊長期喺國際賽缺乏自信啊。係啦。好啦，但係點解近年都冇起翻咧？佢哋係去到16年嘅歐國杯入翻呢個大賽決賽周喎，但係當時雖然都係分組賽出局，但係起碼入翻決賽周先啦。咁點解咧？就嗱呢個亦都要講下啦。某程度上咧係受惠於咧紅牛體系啦嘅崛起啦，呢個亦都代表住奧地利足球崛起啦。講奧地利，我等緊呢個牌子㗎啦，我都等緊㗎啦。嗱，紅牛嗰個咧真係可以話一個你可以話系統性嘅革命嘅改革結果嚟嘅，就係呢一個就係當時咧就呢一個喺千禧年代中期嘅時間咧，細斯堡就呢隊波就俾呢個紅牛集團收購咗，跟住就因為當時紅牛集團就好想有一個野心，就去全世界就分佈晒世界各地都有佢哋嘅足球嗰個嘅體育集團啦，喺度就係要統一，即係佢哋要嗰個就係建構住除咗足球學校之外咧，就球隊入邊都係依照佢哋嗰個嘅系統去建立，去踢，咁建立到一套踢法出嚟。佢哋個起點就係薩爾斯堡，奧地利嘅薩爾斯堡，係啦。咁建立咗呢個就先係現代嘅青訓體系啦，同埋就係個戰術風格啦。戰術風格係咩？高位壓迫咯，一定係啦，高位壓迫啦。咁所以咧，其實某程度上亦都咧令到咧奧地利足球嘅水平提升咗嘅。雖然話紅牛即係呢個薩爾斯堡一嚟到之後咧，好似一隊獨大喺奧地利聯賽。喂，但係其實某程度上你都拉其他嗰啲嗰啲咩維也納迅速啊、咩格拉茨啊嗰啲咩？喂，我要同佢困，我就算攞到冠，我都要同佢困下㗎。咁我都要做好自己青訓啦，係嘛？即係有啲嘢就係咩咧？你嗰個身邊嗰個，你都要身邊鞭策埋其他，你先會繼續 keep 住進步。又或者佢學佢哋隔離嘅好朋友德甲咁樣咯，德甲。即係嗰隊獨大有乜所謂啫？咁個球星都想嚟我呢隊咯。反正我個戰場都唔喺國內聯賽㗎啦，我喺歐洲戰場啊嘛。係啊。咁好啦，所以咧亦都係令到咧就奧地利足球不斷啦，
就可以就製造到唔少興奮嘅一啲興奮產品啊！好多好出名嘅，好多好勁啊！等間一定提到㗎啦。咁而且仲有咩咧？頭先講咗啦，海外輸出啊！佢哋戰場正如話，真係唔喺奧地利，唔喺國內啊嘛，係歐洲賽場啊嘛。定係啦。咁歐洲賽場，佢亦都甚至乎咧，佢嗰個目光唔係淨係呢隊細斯堡，佢由細斯堡開始輸出。嗱，咁啊細斯堡做起點啦，跟住之後有 RB 萊比錫嗰啲咁樣啦嚇。咁啊輕質咁咪咩啦嚇？啱使嗰啲轉 department 咯。係啊，好近啫，呢個德國啫。升職你升職啊嗱，係 promotion 過隔離啫。係啦，隔離 department 啦。聽日去揾啊，聽朝揾啊秘書啊 Mary 啦，咁就係啦，就係。哦，係啦，有個晉升階梯啊。你話邊個介紹過嚟嘅嗰啲啊？咁啊一係咧，再唔係咧，就咦喺歐洲賽表現好喎。邊支豪門睇中啊？就簽佢。又可以收翻啲錢，又跟住又再一批又升上嚟咁樣，自給自足又好，你話就跟住就去賣翻出去賺錢又好，咁呢個生意佬都不外乎都係呢樣嘢嘅啫。係揾錢，梗係要啦。同埋銀紙同銀紙。係啊，咁所以咧，同埋再加埋佢哋揾嘅教練，亦都係要講呢一套嘅。係啦。好明顯啦。係啊，前場逼搶啊，大家好熟悉啦，好多啦，大家提到啦，係啦。咁所以咧就點解奧地利近年嘅足球咧就去到咧就真係其實好某程度上係紅牛足球嗰個體系咧降臨咗奧地利之後逐漸成型，去到呢個2010幾年嘅時候就係佢哋嘅收成期啦，逐漸成為咗收成期啦，跟住就開始又入翻啲歐國杯嘅決賽周啊嗰啲咁樣，成件事真係好順理成章。由嗰個你揾嘅所有人都係要向住逼搶嘅方向。揾嘅都係年青球員，全部都係體力化。曾經有一段時間，RB萊比錫升咗上去德甲之後，係話簽嘅人唔可以超過23歲。嗰個唔係講到明嘅，只不過佢哋嘅方針。不明文規定。車路士走去學人哋好學唔學，走去學呢啲。學面嗰陣。人哋嗰啲真係你估幾年咩6年啊？得地區聯賽。由地區聯賽升上德甲。真係成件事根本跟住佢同一個系統啊！咪咯，由人到事都係同一個系統啊！人哋真係個底打得深嘅，唔係車路士你話就咁學面嗰陣就得㗎。真係，你而家咪嘥錢咯變咗，真係慘啊！咁所以咧就亦都所以話點解2010幾年之後開始話奧地利足球喺國際賽個水準咧？穩定咗落嚟啦，係啦，就真係因為你真係要多謝咗紅牛集團咧，揼錢揼資源，係啦，清分嗱好簡單，佢又純粹嚟，我要建立足球王國，就去揾錢。佢連下一站都幫你收購埋嗰個抵死啊嘛！佢連下一站 RB 萊比錫德甲，4大聯賽，你打得好過嚟我呢度，呢個先係絕啊嘛！我本來我唔係淨係捧你呢間球會啊嘛，你呢個譬如呢個，睇得幾好啊嘛，新蘇布斯禮係嘛，好過去 RB 萊比錫啦，係咪先？係咁要收翻1500萬啦，呢個就咁啊！無本生利喎，呢個有1500萬啦，將 department 不值，俾咗過去嗰邊1500萬，呢邊啦，好啦 RB 萊比錫踢2季，新蘇布斯禮啊，哇！拜仁話6000，跟住車仔7000，係啦，曼城話9000，阿仙奴9000零100啦。呢條友出幾多？我出1蚊。跟住蘭迪夫話：咁好難做喎。哇！咁即係玩晒啦！你啲人賣出去，話作嗰班幾個開啊佬？作嗰班大球會係啊。喂，咁啊維護嚟啫，你要人，我要收錢，搞掂。係呢樣嘢都要一開頭要有個講真有好大嘅資金啦，同埋你要有個你個系統要建立，就真係有好多錢要使嘅。我好記得嗰陣時馬殊講過一樣嘢㗎，我聽過當再聽啦，我講過㗎啦，即係曾經教 RB 萊比錫嘅依家加拿大嗰個教練馬殊，咁嗰陣時咧曾經有接受啲訪問係有講到，其實咧 RB 嘅即叫紅牛系嘅所有嘅教練或者係球會咧，
佢哋都可以 log in 一個 system 嘅，大家都將所有嘅資料都掉入個 database 有個 database 喺裏邊嘅，係啊，咁啊，所以即係你諗下，你整呢個系統出嚟啊，點樣去做分門別類啊，咁樣其實都係一啲細節嘢嚟嘅，係啊，即係所以話佢嗰種又冇話冇邊個唔得嘅，冇錯，係啊，咁啊，所以就佢哋當然啦，你要有呢套 system 啊嗰啲咁嘅嘢，所有嘢球員訓練到出嚟。教練你都要相對地 upgrade 啦，係啦。咁啊，其實前教練佢哋以前曾經用過就係呢個德國籍嘅呢個科達啦，就係由18年去到22年嗰段時間，咁曾經帶隊去踢過呢個Euro 嘅2020啦，咁其實都唔差嘅喎，入到16強就加時僅敗於意大利腳下嗰次，咁咧但係之後就硬係世界盃入唔翻啦，咁啊22年咧就同球隊就分道揚鑣啦。咁跟住揾你邊個啊？要逼搶嘛，紅牛係啊嘛，梗係揾一個啱嘅人選啦。適逢嗰陣，咦？你喺曼聯唔係好順利噃，又係，不如過嚟幫手啊！嗰啲人唔識欣賞逼搶大師啊，嗰啲球員又唔肯逼搶，啲球迷就笑鳩你，係啦，啲球員又唔理你。我話俾你聽，基哥利殊逼搶一定勁過 C 朗拿度，過嚟。你基哥利殊逼搶都勁過 C 朗拿度啊嘛？係啦，你艾拿巴都跑得快過福哥，係啊，過嚟蘭尼克啊，蘭尼克，哇，真係逼搶大師蘭尼克，逼搶之父，係真係啊！蘭尼克呢個教練，其實我到而家都好欣賞，亦都即係覺得曼聯揾佢當年係應該啱嘅，但係問題真係班友咧，真係放飛自我，太過冇紀律啦，真係一個嚟自一個紀律嘅地方，同埋我有啲詫異，當日咧，其實講起蘭尼克啦，當日我去教曼聯，跟住好多人就話：哇，正啊呢個教練！當日喂蘭尼克出咗名就咩？帶賀芬咸由鄉村球會上到嚟德甲，跟住上到曾經打到德甲嘅榜首，壓住拜仁嘅喎。嗰陣時起咗朵嘅喎，10零年前啦，係啊，08年嗰啲時間嗰啲咁樣，其實已經係當時喂香港好多報紙都已經賣過，已經以為佢。原來當日去教曼聯，好多人係唔識佢喎。我拗上嚟，蘭尼克喎個喎，冇聽過，唔撚識。跟住有啲人仲要好串話，冇聽過咩？因為佢唔出名咯。我話唔好將自己嘅無知變咗做呢個原因啦，又係英倫思維。唉，呢個真係講嘅留言啊！呢啲就係呢啲真係曼聯以外嘅世界好大嘅3隊紅色都係啦。咁 anyway 啦，蘭尼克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即係一個好有個思維好鮮明啊，就係嘅教練嚟嘅。講起球嘅戰術啦，即係佢又即係上任咗就係咩咧？佢上任之後咧，係將奧地利啊係從過往嘅保守去到而家叫做咩？主動，一定要你揾蘭尼克，一定係做呢樣嘢。甚至乎媒體用咩啊？用激進去形容啊！激進嘅蛻變啊！係。咁啊係喎，佢嗰種嘅踢法一係就唔嚟，一係就壓到你阿媽都唔認得嗰種。係。咁啊講求咩啦？戰術特點就唔使講啦，逼搶啦，反擊、逼搶啦、壓迫啦，失波嘅時候要即時啊逼搶，就要盡快搶翻個波翻嚟，跟住仲要係之後即刻直接發動進攻。係啊，把握所有時間，而且咧就要咩？放棄啲無謂嘅後傳同橫傳。哇 ！U 型啊嗱，又係兜把星落去嘅，U 型喺你下巴度兜你上兜。係咯，就係咯。係強調要用最快速度將波送去最前。係啦，咁啊跟住啦，亦都啦後防啦，嗰條防線要推前啦，但係同時間要有回追嘅能力啦。係啦，爺爺冇後傳。跟住又要追又要逼，哇！燒體力喎。咁係咁噶啦。係啊。但係呢班唔緊要。如果絕大部分都紅牛體系出身嘅話，踢慣嘅。係。即係最多重拾翻當日嘅水準嘅節奏嘅啫。係。就係。咁所以咧就真係可以話呢個奧地利咧就真係喺蘭尼克帶領之下咧，嗰個嘅成績咧。就可以話真係有明顯嘅進步啊！咁我哋今次嘅外圍賽佢哋喺呢個H 組啦，咁同組嘅對手咧，老實講就唔算話太強嘅，咁正好就可以俾佢哋咧實行呢一個就係
即係佢實踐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逼搶嘅戰術啦。咁啊，波斯尼亞、羅馬尼亞、塞浦路斯聖馬力諾。咁最終咧，奧地利咧就8戰有6勝1和1負19分，2分力壓波斯尼亞首名出線嘅。哦，OK。係啦，繼98年之後就重返呢個世界盃決賽周。係啦，當中啦嚇，即係佢呢個外圍賽啦，咁啊亦都咧就展示到佢哋嘅功力啦。8場入咗22球，失咗4球啫。哇！個防守力唔差。雖則話呢組就比較混亂少少，但係奧地利都要有實力先至可以突圍而出嘅喎。呢組就即係冇我哋傳統嘅一線強隊啦。係啊，但係波斯尼亞最後都係世界盃決賽周球隊嚟嘅喎。係啊。哇！個防守比想像中好啊！肯定好過歐國盃啦。佢因為我記得佢3-2嚼荷蘭啊嘛。係啊，咁所以佢哋個係有個穩定性喺度先咧，就首先就係咁同埋咧就某程度上亦都外圍賽之前咧有個歐國聯，亦都可以俾佢哋有少少嘅熱身咧。咁啊，所以亦都係當時奧地利已經係就同一線嘅強隊，好似啲克羅地亞、法國咧，都踢起上嚟有啲平起平坐噶啦。咁所以亦都係打好咗今次喺外圍賽嗰個信心嘅基礎嘅。係啊。咁而且正如話齋蘭尼克咧呢一個嘅戰術革命啦，亦都令到球隊喂，老實講，作為踢波嘅，你中意叫做主動定係消極啊？梗係主動好啲啦，咪積極好過消極啦，踢起上嚟你個心都落力啲啦。係啊，喂，你講佢主動積極啊嘛？我睇翻佢咧歐國聯咧5-1炒過挪威噶嘛，有夏蘭特嘅喎。係啊。哇！唔少嘢㗎，齊人嘅喎，咩阿 J 盧沙索洛夫辛達貝治咪你頭先排嗰個正選陣容有5-6個喺度㗎喎，係冇奧迪加特咁計啊嘛。哇！係啊，真係有啲計啊呢類。有啲計啊！唔係得個講字啊，真係做到啊，真係做到啊！呢度好嘢啊！好啦，咁啊，而且咧，奧地利咁啊，蘭尼克上任之後咧，就不斷亦都係用咗唔少隻當打嘅球員啦嚇，亦都仲用咗一啲開始有啲提拔一啲嘅年青球員，亦都有，而且最近咧亦都開始咧就揾一啲咧有具備代表奧地利身份嘅球員喎，係啦，覺得啱用，而且覺得可以俾機會佢哋嘅，有2個係受惠者，一個叫做雲拿啦，呢個保羅雲拿啦，德國嘅，本來德國 U 隊嘅，咁啊但係咧就蘭尼克。原來用咗2年時間親自游說，由 U 隊嗰時已經覺得呢個係有 potential 啦，用2年時間，佢唔急，佢話我俾時間你考慮，你打埋個 U21先啦，你亦都可以觀察住我哋奧地利嘅表現，你係值得，你覺得會值得將你嘅生涯擺落嚟嘅咁樣，咁結果咧真係最終咧雲拿決定都係就代表奧地利，係啦，另一個係咩？卓古麥卡。呢個咧就踢過車路士維拉一個啦，咁英格蘭嘅青訓出身啦，咁但係其實佢本身咧具備老豆就尼日利亞人啦，即係屋企人尼日利亞人啦，老豆老母都係，咁但係佢就喺呢一個係有奧地利，即係好似奧地利出身就係英格蘭成長，OK，所以代表有具備3個國家嘅身份嘅，咁一路佢都係叫做係英格蘭嘅 U 隊啦，好似就係，咁但係。老實講咧，英格蘭中場幾時輪到你啊？係冇啦，係啦。咁所以蘭尼克又游說佢，就睇中咗佢嘅嗰個嘅體能啦，同埋中場嘅推進能力啊，可以話係令到喺蘭尼克個戰術入邊咧，可以嘗試到俾佢個位置佢嘅。係特別嘅地方啊，呢2個都好後生喎。係啊，卓古麥卡22歲，跟住雲拿應該就係啱啱先踢完 U21歐國盃，20歲。係咯，啱啱上年仲踢緊德國嘅 U21。係啦，佢05年12月出世。因為通常轉籍咧係你已經覺得我都冇希望㗎啦，即係韋弗特沙下嗰啲26、27先去轉㗎嘛，轉去科洛迪亞啊嘛。或者有啲可能去到臨30歲，有世界盃踢咯。係咯，皮羅嗰啲咯。哇！呢啲咁後生轉又真係即係好有信心。對於蘭尼克係咯，即係蘭尼克親自去游說佢，蘭尼克自己都應該都有啲嘢俾你睇到。有少少將自己國家隊個前途就賭住喺身上啊！因為你而家世界盃你唔會有得翻轉頭噶啦嘛 ，A 級國際賽啊嘛。係啊，你只要出過1分鐘，你冇得翻轉頭噶啦。係咯。咁啊而嗱呢2個球員加入咧，點解蘭尼克係專注係去即係佢游說呢個球員咧？
就正正可以直接解決到啊！奧地利中場嗱，雖然話有個逼搶啦，但都有個缺點就係咩？創造力不足。因為多係咩？好多係效率型工兵，但係要做波上去咧唔多。咁但係呢兩個球員咧，起碼有人推到波上去啦。甚至乎雲拿某程度係一個10號球員。冇錯，保羅雲拿一定啱啊！呢個可防中可攻中呢個 PSV 嘅十號仔啊，真係。呢個真係值得期待。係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可以話蘭尼克就點解就將亦都某程度上蘭尼克都將個賭注壓咗落去啦。喂，你咁後生，係你話將個賭注個前途擺咗嚟，我何嘗唔係？因為如果我選你入去，係咪先？佢仲要親自游說，喂，我都有壓力噶嘛。奧地利足總話，喂，如果呢兩個咁唔掂啊，點解唔用多啲奧地利球員咧？點解唔用翻沙碧沙啦？沙碧沙係要出，但係未必係啱呢個位咁樣啊嘛。係啊，咁樣咁所以其實就大家都維護你啦。基本就係啊。咁所以奧地利嗱加埋呢兩個入嚟咧，某程度上嗱，你可能會覺得個陣容開始更完整啦。哇！嗱，奧地利就即係我哋頭先講過，佢個球會由球會有大嘅資金開始，跟住中間除咗你話送啲人出去，即係叫做幫到奧地利國家隊之餘，佢哋自己又營運得好。其實頭先我哋冇講到佢買嗰啲人係全部都好大咩？夏蘭特啊，蘇布斯禮啊，托實啊，係啊，阿燦啊，係黃喜燦啊。哇！呢啲就算你話唔係幫翻奧地利，但係你幫個球會營運，跟住再去煲翻自己嗰啲年青球員，哇！其實都係一條產業鏈嚟嘅喎。根本就係呢個咁啊！紅牛仲要係即係你頭先講嗰啲領隊，我哋講過馬殊啦，咁跟住又蘭尼克本身以前就喺總監添啦，係咯，就係馬殊，跟住仲有嗰啲咩馬高羅斯啊。哈辛克圖啦，係啊，呢啲等等呢啲教練，係咯，全部都喺嗰度出嚟。呢個真係又係一條產業鏈，跟住而家佢個 RB 係直頭係大到全世界都有，即係呢個我唔知係咪最後會真係令到奧地利受惠啦。但係起碼就你見到，哇個版圖越嚟越大啦。係冇錯，東至 RB 大公松鼠，西至布特拉堅奴，佢連巴西都有嗰隊布特拉堅奴紅牛啦，係啊，跟住紐約嗰啲，哇！好多啊！哇！真係咁樣落去，佢哋起嗰陣人應該一路好多新血，仲要喺度揾睺人哋嗰啲德國嗰啲你冇機會啊，過嚟啊咁樣。係啊，德國啊又好，或者英格蘭啊嗰啲咁，總之邊度有啱嘅人選就會游說。哇！一套嘢喎，呢隊奧地利啊！好，我哋睇個陣容先啦。好啦，咁個陣容啦，蘭尼克都係4-2-3-1㗎啦，主要就係咁雖然話佢嗰個陣容咧就好講求都要好變化嘅，4-2-3-1，跟住就到譬如就有時要再去有個逼搶嘅時間就4-2-2-2咁樣。呢個紅牛係最中意用嘅陣式嚟，4-2-2-2紅牛係最成日用。唔係應該咁講，紅牛係戰術4-3-1好4-2-2好，只係啲數字嚟嘅啫。係冇錯。落場要個變化先係即係睇個情況變化，所以紅牛係其實某程度上除咗講你嘅效率之外咧。佢其實好講你個足球智慧，咁啊係啊！你淨係拘泥喺4-2-3-1咁樣，咁而家側邊嗰有個人啊，你去唔去夾啊？所以咪咩咯？蘭尼克喺曼聯咪搞唔掂咯！你揸住嗰班咩球員啊？阿福哥，咁我究竟踢嗰個2定係踢個3嘅其中一個啊？我可唔可以淨係挨翻去左邊度等波爆啊？阿大哥就話：我淨係踢嗰1嘅咋，我淨係踢嗰1嘅咋。我淨係進攻嘅時候踢嘅啫，你搞清楚啊，蘭 Sir 啊！新組嗰啲就話吓？我今日都係出唔到啊！唔好意思，遲咗起身，遲咗到。唔好意思，係連王就話邊度有得跳舞？不聊啊！4-2-3-1啦。係啊，龍門就係呢一個咧，就係亞歷山大舒拿加。都係佢。呢個就係踢細斯堡啦。係佢噶啦，正選就係佢噶啦。近年大賽歐國杯見到都係佢啊。係佢啦，30歲即係正選龍門噶啦，好少會轉噶啦。好啦，後防4個後防啦，右閘波子 Posh 呢個就今季就係呢個緬恩斯啦。之前踢博洛尼亞啦，就係右閘就係佢啦。咁啊左邊咧就係呢一個咧，踢緊都係緬恩斯喎，一隊又係就32歲嘅老將啦，麥雲尼。係啦，咁啊就一隊緬恩斯嘅閘。中堅咧嗱就係呢一個咧係
睇緊佛納堡嘅連克特，同埋就成日都有啦。艾拿巴，依家嚟到中堅啦，中堅呢兩屆歐國杯之前你諗下，中場啦、左翼啦、左閘啦，係啊，中堅又有啦。而家翻嚟中堅啦，防中又試過啦。睇下擺邊度先咯。如果你跟住仲有咩啊？右邊死球又係佢咧，中間死球又係佢斬啦，左邊死球又係佢斬啦。翻嚟安排終於翻嚟中堅啦。皇馬今季間中上陣都就住用啦，同埋佢真係傷得太多啦。係傷。但係咧，蘭尼克都好重用佢，即係只要佢冇傷咧，都會出，因為就睇佢嗰指揮嘅能力。後場頭先講過啊嘛，蘭尼克後場講過回追嘅能力啊嘛。其實仲有一樣就係咩？叫指揮能力，就係要艾拿巴鬥翻住後邊去指揮。你回追嘅時間，你都要幾時應該要去回追，都要人哋去提搶㗎。就係艾拿巴呢套啦。就係佢嗰個要獨球賽能力，所以話點解個足球智慧佢係有嘅，速率佢係慢㗎啦而家，但係問題佢仲有用個腦去踢波，所以蘭尼克呢一套就喺佢蘭尼克嘅陣式嚟講，佢都仲係好重要嘅，就係球隊隊長添。哇！呢個策動點嚟喎，中堅係啊，咁佢做到嘅就係做到，絕對做到啦。咁當然啦有啲朋友就話啦，咦單數冇啊，後備啦單數就唔好咁啦，艾拿巴喺度猜波，你擺乜單數出嚟啫？妖真係爭啲累輸，唔係淨係累輸咗波添啊！呢個連夏特用咗之前歐國杯都用佢啦，呢個身材唔係好高大，但係呢個幾快㗎。係啊，咪就啱蘭尼克用咯。係啊，呢個坡樹雖然即係之前我記得歐國杯都係佢㗎，又係右邊都好積極㗎。係啊，好啦，咁防中啦，防中就係呢一個兩個就係呢一個斯沃特，踢緊就係呢個RB萊比錫，係啦。同埋就係呢個拉馬，多面手。拉馬基本上咩位都得嘅啦，多面手咯。佢喺國家隊咧右閘踢過，左閘踢過，三中堅時期嘅話，左右中堅又踢過，左翼又踢過，防中又踢過。我見首回合拜仁換咗出嚟打左閘喎，好似係頂住先啦。咁所以咧呢兩個咧就係斯沃特就掃蕩型啦，掃蕩型咧就係典型6號球員，咁但係。都係嗰句，紅牛係典型6號球員咧，掃完之後要識得轉守為攻，係啦，佢都做到嘅。拉馬真係啦，多面手啦，咁但係佢多面手之餘咧，佢都有一定嘅波底嘅。你見佢佢技術 OK 啦，即係你講打拜仁嘅時候，佢打右閘多啊嘛，上嚟助攻嗰下攞個腳波壓落底線嗰啲，你一睇就知係 OK 㗎啦。而且拉馬喺國家隊都個重要性都唔差㗎，都幾高㗎。不下於你沙碧沙不下於你艾拿巴嗰啲嘅就係啊。咁如果你話仲有啲咩球員可以揀咧，就係呢一個沙華舒拿加啦，咁就係呢個RB萊比錫嘅防中咧，呢個又係啦咁同埋就係呢一個已經今季去咗布拉加呢個30歲嘅中場基列樹係啦，呢個就係啦，亦都係可以用嘅。咁當然亦都而家又多咗卓古麥卡啦，可以用啦，係嘛就係。好啦，咁3個進攻中場啦，右邊就呢個舒密特，就踢緊呢一個咧雲達不萊梅嘅，係啦。咁左邊大家熟悉薩碧沙啦，係啦，呢個真係不得了嘅，呢個真係夠高效率啊，純粹高效間中冷戰，同埋佢咩位都得又係啱啊，中堅都打埋落嚟都得啦，係啊。嗰陣時RB萊比錫試過就係3中堅佢拉埋落嚟踢都有㗎，哇！防中又得，中堅又得，進攻中場又得，兩邊有中場亦又有得。呢啲好抵死㗎，真係佢波就唔算真係話好細膩㗎，玩效率係啊，玩效率咯，同埋體系型。大家好熟嗰陣時，曼聯踢過1季定半季啊？半季。大家記好有印象啊！對佢啲效率係啦，但係呢啲唔係淨係踢大賽嘅話，就啱咪一個頂幾個，係可以一個頂幾個啊！呢啲啱使啊，就係薩碧沙都32歲㗎啦，已經唔過喺多蒙特而家就反而個人覺得要留意就係呢個咧，其實咧都已經係第幾屆大賽，大家會睇㗎。進攻中場包格拿呢個咧真係要留意，因為好多時奧地利其實佢十分之重要，佢嘅作用。好多時佢後上入波，又係嗰啲佢善於走位，唔知幾時走入嚟就可以就扮一腳就已經入咗啦。而且佢嗰個中場嘅無球跑動好高。點解話蘭尼克咧，即係一上任之後對佢嘅重用係好大嘅？
就擺喺呢個進攻中場嘅位，就係貪佢個無球走動嗰個範圍，前場覆蓋範圍去做逼搶啊，佢 lead 住啊，甚至乎係幫手拉邊啊、拉空啊、後上冚上嚟進攻，好多時都係靠佢。哇！哇！依家佢啲入波都好癲下喎。係啊，即係佢而家近年嗰啲啦，即係近年卡上咗咁之後。係咯，哇！22場入10球8個助攻啊，一個24年已經可以。哇！真係絕對中場玩效率㗎喎。26歲仔，好啱踢喎。啱啊！即係佢又唔係高大啲細細粒，但係問題就周圍知。係啊，正箭頭仲係嗌劉道域。可能正箭頭就比較係弱嗰範啦。即係你就算嗰啲咩基哥列殊好、卡拉迪石好，老實講啦，質素就卡拉迪石傷到應該好難踢得翻嘅。喂，大佬3轉都咩啊？ACL 啊，大佬。係啊，好難踢得翻嘅。而家都已經回流咗去，呢咁啊翻去奧地利啦、國內啦、尼斯啦，已經就係冇啦。係啊。咁啊頭先講嗰隻保羅雲拿啲咧，又因為始終太新咧，相信就蘭尼克可能會擺佢後備會換入嚟做變陣棋子嗰啲嘅。咁啊，仲有啲後備球員可以留意下，就有啲咩雲馬啦，踢緊和夫斯堡可以踢翼嗰個左右兩翼都得啦。上歐國杯正選嚟嘅呢個。係啊，咁啊都可以留意下咯，就係呢個陣容大約咁樣咯。OK。哇，好夾喎！奧地利，如果你話今屆嘅成績啦嚇，老實講，我覺得佢同阿根廷有得困啊！阿根廷唔好咁老定啊，話俾你聽啦。我啲全力，我覺得奧地利係有機會可以灼低阿根廷嘅。係啊，呢一組啊，奧地利首名。我同你嘅睇法差唔多，要揀一隊黑馬嘅話咧，奧地利同摩洛哥兩隊是但一隊殺入4強。我記得歐國杯嗰陣時咧，跟住我講到哇，蘭尼克呢個即係執呢個奧地利執得好好，我覺得奧地利有機會入8強開始近後。跟住有人就覺得話：屌你邊度得啊？啲波得個亂字咁樣就係嘛，組織又唔好嗰啲咁樣。咁喂，你要明白紅牛睇不嬲個逼搶就係要急。其實某程度上咧，你可以話睇點睇，你話亂，其實某程度上佢嘅所謂亂係就係要營造住呢個亂氣氛，就搞到你自己都亂，搞到對手亂，佢就揾到食啦。係你講呢個情況就係頭先提過嗰場3-2贏荷蘭咯，印象好深刻㗎。荷蘭一路都追唔到奧地利。個後場哇，見到逼到埋嚟，好似直頭滾水淥腳咁。好多犯錯㗎個後場即係難得迪比有波入啊，但係一樣都輸俾奧地利，輸過2-3嘅荷蘭。咁啊，即係我自己不嬲都對奧地利呢隊波係實而不華，即係都係好有好感嘅。咁同埋咧，嗰啲球員咧都係好低調咁去執行個戰術啊，又冇一個真係絕對嘅重心啦，即係都好團結、好整體嘅球隊咯。咁所以我自己都我都睇好奧地利㗎。我覺得世界盃咧年年都有一隊入到4強今屆摩洛哥驚喜球隊就係奧地利。驚喜球隊奧地利摩洛哥，我而家仲未諗到，我哋最後一集嘅時候再諗。係日本咩？日本唔驚喜啦，個個都黑馬，而咁唔係黑馬啦。咁摩洛哥都係啦，都唔係啦。唔係喎，摩洛哥冇咁多人講喎，冇日本咁多人講。上屆都有4強啦，已經就係。咁奧地利咯。咁我哋大鑊啦。幾好睇嘅，可以留意下。第2場對阿根廷佢。奧地利第1場就對約旦執眼㗎啦，呢3分就老實講，你約旦憑乜嘢可以咩啫？約旦冇啦，唔搞啦。憑咩啊？又係啦。第2場對阿根廷。反而第3場對埃及利亞，睇下到時點啊！我就希望啦到時奧地利同埃及利亞可以踢默契波啦，走一隊唔應該再喺度。好啦嗱喺進入第4隊之前咧，真係要 disclaimer 講真即係如果你係球迷嘅話，你揀選咗呢個 time slot，你飛嚟呢度睇咧，我先同你講咗先。本人咧對呢阿根廷咧係十分之有偏見嘅，我唔係同你係真係講資料。我聽呢一集咧，你唔好講話中唔中立啊！你唔好同我講中立啦。係啊，你個波散埋我後備席嗰度，我已經唔會同你講中立啦。我係咁小氣。你講呢啲我直頭講嘛，我數咗你90年啊，你喺水嗰度落毒啊，都未講啊。係咩落毒？巴西啊對，攞鎮靜劑啊。落喺邊度啊？咁嗰陣時咪軍醫入嚟咪有啲水咁樣，啲2隊波咪會攞嚟飲嘅，攞一陣一白蘭糕飲完之後就唞
頭暈暈㗎。咦，我好似有少少。跟住之後訪問過，跟住就話咩㗎？高菇茶嗰啲仲話係啊，嗰陣時教練叫我哋飲咧綠色蓋嗰啲唔好飲。係啊！哇咁撲街！馬勒當拿仲喺度笑住話：呢啲小事啦，咁日日都嗨緊啦！啊，真係嗱，講明啦，真係唔會同你中立啊！你唔好以為呢啲咩資訊性資料節目啊，好個人好 bias 啊！跟住落嚟呢集最後講阿根廷 J 組衛冕冠軍嘅球隊啊，咁啊衛冕冠軍咁當然會有好多勁敵啦，個個都睇住你嚟打㗎啦，係咪先？咁啊，如果你講阿根廷嘅話咧，即係個外圍賽嗰度，其實佢哋咧就因為受惠於咧喺呢個巴西咧，都係一開頭嘅出閘甩碌啦，咁所以其實咧對阿根廷嚟講咧，食住佢22年個勢，冇錯。咁啊，其實就完全可以話係一路以嚟都冇乜風浪咁樣啊，咁啊最終咧即係叫做雖然咧18場嘅外圍賽裏邊都輸咗4場。咁啊，不過咧，即係都係榜首，就好冇可能出唔到線嘅一個情況啦嚇。咁啊嗱，特別嘅地方咧，就係大家都知道啦，衛冕嘅球隊依家呢隊阿根廷點樣去保持翻佢哋自己即係嗰個長處、嗰個優勢啊？衛冕咁係咪即係冇得再突破咧？要用翻你要保護個冠軍，係咪要去維護翻自己之前4年前攞冠軍嗰個所謂嘅核心嘅價值咧？咁呢個咧，其實史卡朗尼咧就要即係喺呢方面咧嗱，咁佢有作出嘗試嘅。頭先個外圍賽嗰度咧，18場裏面輸咗4場，其中有2場咧係冇美斯喺度嘅。咁咧喺呢2場冇美斯在陣嘅情況之下咧。咁原來咧呢啲係應該係贏咗波嘅咁2場嘅應該咁講啦，18場外圍賽輸咗4場，咁其中2場咧美斯咧就缺咗陣嘅，咁輸嗰4場裏邊咧就有2場冇美斯，咁另外咧美斯喺成個外圍賽裏邊咧就有4場缺陣嘅，咁即係另外2場係贏咗啦，兩勝兩負啦，兩勝兩負啦，咁其實咧講緊嘅就史卡朗尼喺究竟會唔會繼續係以保護美斯為核心啊？定係要開始研究一個如果萬一美斯唔喺度嘅時候嘅戰術係點樣啦？所以咧喺嗰個冇美斯嘅賽事裏面，其中一場啦就係一場代表作嚟嘅，咁就係4-1主場炒巴西，贏咗巴西嘅。嗰場波咧更加係令到巴西嗰個射門，其實Patrick 之前有講過啦，只係得修斯1球中框嘅啫，壓住佢哋，完全係即係將個攻門次數係即係大幅咁樣壓住啦嚇。另外一場咧就係都勁嘅，作客1-0係贏咗烏拉圭嘅。咁你聽到就冇咗美斯呢度有2場贏波都 OK 啦。咁同埋咧呢個冇美斯嘅情況之下咧，總共有5個入球。而呢5個入球咧，都係由5個唔同嘅球員射入嘅，包括艾美達，包括基利安奴斯蒙尼，包括呢個麥亞里士打。咁所以咧，好似斯卡朗尼去研究一個冇美斯嘅陣容嘅時候，如果你話係對巴西、對烏拉圭去做咧，咁其實佢某程度上合格㗎咯，合格㗎咯，因為嚟緊世界盃咧，阿根廷都要打。即係打好多場啦，預計佢都可能場場有佢咁樣啦，預咗可能一定要俾佢唞啊，或者半場唔好話半場啦，中途你都換佢出嚟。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即係喺要有另外一個冇美斯嘅戰術嘅時候咧，好似做得 OK， 因為你要再諗翻上一屆嘅世界盃，阿根廷嘅成功咧係完全係用一個保護美斯嘅。星光熠熠耀美斯，星光熠熠耀美斯嗱，你要諗埋喎，星光熠熠耀美斯除咗你話幫佢跑動埋幫埋佢回防之外咧，一直頭係幫佢揦埋人哋嗰啲人㗎喎。即係總之身邊嗰把保鏢啦，身邊嘅保鏢，迪保羅啦，仇我保鏢迪保羅，梗係啦。跟住仲有咩帕列迪斯啦，係啊，跟住仲有咩嗰陣時仲係做迪保羅隻狗嘅咩安素啦，迪保羅隻狗。喂，咁梗係啦，保護阿公啦嘛，嗰啲就唔係大佬啊，保護阿公，保護阿公。係啦，喺美斯俾呢條友鏟之前，我哋已經 sense 到啦，我哋而家埋咗去撩佢先。係啦，係先保護阿公，就係呢一隻嚟嘅。仲有仲唔記得麥亞里士打都咩㗎，都喺在陣嘅嗰陣時。係啊。咁所以喂，
幾個中場，人哋咩踢嗰啲咩菱形中場，佢菱形中場圍住美斯，哇過癮真係正。嗱咁當然啦，我哋之前就即係攞呢樣嘢嚟笑下咁樣啦。但係你諗翻阿根廷咧，近呢幾屆嘅世界盃咧，你諗下18係真係好失敗嘅一屆嚟嘅，即係叫做入咗16強已經一仆一碌㗎啦。喺最尾一場要贏波，跟住最後咧就3-4輸咗俾法國，係3-4啊嘛。嗰陣時16強嗰陣時啊嘛。16強係啊，即係俾阿帕華特啲遠射啊，迪馬利亞又回敬一個咁，即係嗰種啦。咁之前無論係卡比拿又好，甚至再早期嘅馬拉多納都好，大家都諗唔到一個美斯喺度嘅時候，究竟係點樣可以發揮佢嘅最大嘅威力？研究咗咁多屆，史卡朗尼呢一個方法就係最好嘅，就要人保護，就係保護阿美斯保護美斯。但係上屆嘅美斯咧係34歲，今屆嘅美斯咧就38歲嘅，咁當然就係表現一定係去到世界盃期間39添啊，6月24生日啊嘛，87年。係啊，咁所以要開始即係你話如果係阿根廷嘅話，當然你可以個賣點繼續係賣美斯喺阿根廷嘅最後一屆。咁不過跟住喺呢屆嘅過程裏邊，你係真係全部場場都係保護美斯，一定係你要開始諗接棒嘅嘢咧？開始要去諗。都要有啲人要可能喺中場嗰度主宰下㗎啦喎，有冇人咧咁多年以嚟咧犧牲咗嘅一定係保羅戴巴拿㗎啦，呢個已經冇，佢都冇期望㗎啦已經，因為佢自己都32歲啦已經，所以佢都已經係睇到化啦已經就係。係啊，咁其實咧就喺2年前個美洲國家盃落選咗之後咧，都好少用保羅戴巴拿㗎啦已經。咁近年咧史卡朗尼都有試過下啲新嘅即係嗰啲進攻球員嘅。嗱而家呢一刻咧就有譬如喺皇馬嘅翼鋒啦，馬斯坦道安奴咯，冇錯，咁已經都有3 cap 㗎啦。咁另外咧亦都喺外圍賽用好多嘅馬體會嘅泰哥艾美達，一個雖然而家24歲啦，叫做稍為年長啲，不過都有14 cap 4高嘅。咁另外如果真係如果係中場核心嘅咧，就應該係科目嘅力高柏斯。呢個又話皇馬應該會回購翻佢啊嘛。應該會回購翻佢啦，係啦。咁好大機會下年咧就會去翻皇馬嘅。咁嗱呢3個人咧即係絕對係可以。你要諗嗰樣嘢就係呢啲人可唔可以夾到美斯，同埋可唔可以代替美斯，其實係兩件事嚟嘅。係如果你講夾美斯咧，艾美達係可以嘅，已經外圍賽用好多啦。位置上咧，馬斯坦東奴同美斯撞嘅。跟住如果係力高柏斯嘅話咧，佢叫攻擊中場，但係個風格就十分之似美斯嘅。咁如果要開始諗接棒嘅話咧，究竟佢哋喺嚟緊呢屆世界盃裏邊應該要參與幾多咧？究竟係咪擺佢哋出嚟一齊並肩作戰，定係你喺更衣室度學下嘢先啦，訓練場度學下嘢先啦？咁呢樣嘢就係都會影響阿根廷喺嚟緊呢一屆賽事裏邊係咪真係可以令到之後有啲長江後浪推上嚟嘅？呢個係一個即係重點嚟嘅。點解唔睇好阿根廷咧？即係點解覺得阿根廷即係今季就算行都行得唔遠咧？即係咧，因為咧頭先講緊，如果你用一個完全係真係圍繞住美斯嘅戰術嘅話，一來38歲，二來未必場場出得。如果你要接棒嘅話咧，冇錯，你外圍賽的確係有試過用唔係美斯嘅，都係4場波啫。係啦，都係4場嘅啫，都真係因為大家都知道美斯係會翻嚟噶嘛。大家知道美斯係會喺世界盃會出現㗎嘛？所以我咪成日話你美斯當咩最記得早2個月有記者訪問佢嗰陣時問會踢走佢仲未決定，我屌你啦，扮乜撚嘢啫？你想踢就踢㗎啦，想踢上到出面，你仲要扮晒未決定啊？未乜撚嘢決定啊？未決定幾時飛翻去會合啊嘛？定幾時未決定話未決定住邊間酒店啊嘛？佢中途咧成日喺度有啲唔知扭計定係即係心情唔好啦，我唔踢㗎啦，我退出國家隊啦，我唔開心。你係真係退出先講啦，美斯。其實根本咧就即係一定會嘅。你玩埋啲咁嘅屎忽花就係好無聊嘅真係。好啦，咁所以咧就係咁樣啦，即係我覺得睇下啲年輕嘅球員史卡朗尼，你俾機會佢哋。如果俾機會佢哋嘅話，有機會會犧牲個成績嘅。如果唔俾機會佢哋嘅話，用翻上年個招，上屆個招，你係咪真係一定得先？
世界盃從即係叫做我唔可以咁講，巴西有衛冕過，即係1958同62年啦。62年之後冇再試過有衛冕嘅球隊嘅。我哋上集講過，意大利舐過嘢，西班牙舐過嘢，法國爭一步，上屆啊，就可以衛冕到啦，爭一步冇錯，爭一步啫。係啦，其他嗰啲咧分組賽經常舐嘢，分組一衛冕分組賽出局添，今個世紀零舍多嘅。其實個原因其實好簡單啫嘛，因為個個都研究你嘅踢法咯，因為你係冠軍球隊咯，搏低你咁我咪有 like 啦，咁咪有人有掌聲啦，即係就係要呢啲嘢啫嘛，零舍落力嘅，一定係咁樣打你嘅，你仲喺度保護美斯啊？我咪嚼翻你保護美斯啲人咯。仲有喎，你保護美斯嗰啲有啲已經又老咗4年噶咯喎。係啊，你迪保羅都年過30啊，帕列迪斯又年過30噶啦。安素而家都已經25歲，但係感覺上，喂，同4年前嗱，好老實講，車路士球迷冇計，真係冇乜進步喎。絕對冇添啦，安素係啊，走得㗎啦呢啲。你而家打呢個位，你有林柏特當年啲風範咩？越打越冇。冇。安素4年前點解上位咧？第一個防守中場我冇記錯，應該係帕列迪斯打得唔好。第二個用古道洛迪古斯，即係之前踢過韋斯咸嗰個帕列迪斯，更加唔得。第3場用安素，終於市正啦，正常啦。佢同埋係咪有第2場對墨西哥入咗球波？同埋有活力啊嘛。你後生有活力好正常啦。正如話齋，你嗰個係要星光熠熠要美斯，我就係要爭個活力嘅。喂，迪保羅揾條靚過嚟啊，就揾中啦，揾中呢個啦，安素係啦，後生仔嚟保護阿公。呢個仲得唔得咧？另外仲有一樣嘢咧，我真係唔相信嘅，一隊冇品賤格嘅球隊咧，真係冇 sportsmanship 嘅喎，呢隊波，dirty 嘅喎，呢啲球隊咧，如果俾佢衛冕到咧，冇撚天理，冇撚可能。呢個世界我唔信冇波板，我唔信呢啲雲尼修斯啊，呢啲咁樣嘅會攞到啊，冇撚可能啊！呢個即係所以修斯你永世都唔使知有金球獎，你咁嘅價，呢啲冇波品嘅球隊，即係咁污糟邋遢嘅球隊，即係你唔好同我講技術嗰啲嘢啦。你都唔好同我講，為咗結果係咁噶啦，又係黐線係為咗結果乜都得，咁你同而家出邊嗰啲有咩分別啫？黐撚線，我即係呢隊阿根廷咧，我真係唔相信冇人治到你哋即係同埋好多人都老咗啦，已經你呢啲咁嘅即係揦渣嘅踢法即係其實如果你話甚至你話美斯唔喺度，我頭先講過其中一個阿二公子基利安奴斯蒙尼，即係佢反而佢咧我就欣賞喎，即係佢咧夠勤力，亦都係默默耕耘嗰啲，默默耕耘，但係佢唔算揦渣喎。同埋佢唔係靠即係你話算唔靠父蔭咧？某程度上因為佢老豆喺馬體會做教練，佢得出。但係問題佢用表現說服到你俾我唔係話淨係純粹靠父蔭喎，又係。係啊，與大公子咪搞唔掂咯即係打前鋒嗰個大公子都叫攞咗個波拿波利攞咗冠軍嘅，當年都已經追成世㗎啦，可以。哇！出咗幾多場啊？都可以追成世㗎啦。真係好難講啊！即係點樣對付？因為嚟緊嗰啲對手一定即係對衛冕球隊當然會特別落力啦。即係你見咗之前嗰啲打譬如墨西哥打德國呢啲，其實都已經係即係大家有晒部署咁樣㗎啦變招嘅能力即係嗰個變陣冇美斯在場嘅時候，你夠唔夠膽唔擺美斯？到唔擺美斯嘅時候，你究竟踢啲咩波出嚟？去到世界盃決賽周，你夠唔夠膽用一個冇美斯嘅陣容行多幾遠？甚或之，如果你係有美斯喺度，但係佢嘅表現唔係你咁換走嘅，你唔係嗰個水準，冇錯啊！即係等於葡萄牙大哥踢唔到，你咁換走嘅？係啊，你更加唔敢換走美斯啊，因為你係史卡朗尼，你將佢擺喺一個神台嘅地位㗎嘛。某程度上，史卡朗尼你嘅命運共同體就係美斯。冇錯，係啊，真係等於馬天尼斯命運共同體就係大哥。所以當日大哥最記得嗰場世界盃外圍賽對愛爾蘭攞紅牌，要最開心應該係馬天尼斯。終於解決到問題啦！下場終於可以試嘢啦。係啦，呢場輸咗唔緊要啦。呢屆如果你繼續係球王最後一 last dance 嘅話，仲係用呢個嘅話，下一屆你點用咩人咧？唔知㗎。咁其實睇翻咧，佢即係呢排嗰啲，即係呢幾年啦，最主要嘅陣容咧，同4年前好似冇大分別㗎喎。呢個咧，即係嚟咗講史卡朗嚟講，
因為佢建立嗰隊波，佢根本都唔係狀態，佢唔係技術噶嘛，佢全部係美斯保鏢嚟噶嘛。你見過啲咩阿古拿？喂，30度，哇離開晒奧達文迪啊，大佬！奧達文迪美斯個 friend 嚟㗎，最後一場 friend 你叫啊！奧達文迪上嚟射12碼，正選嘅奧達文迪。頂你啊！賓菲加都已經跌晒 watt 㗎啦，已經。轉身又慢。太烈啊！肺高啊！呢啲都唔知幾多年。奧達文迪就識出嚟打交撩交，打交佢都縮後面嘅都唔係佢打㗎啦。打佢咪咯，上去咁咪就已經喺後面嗰啲。你見翻咧，如果你逐個稱嘅話咧，阿根廷好多球員咧，歐洲一線都唔係啊，真係㗎，即係歐聯級別都未必係㗎。如果你計技術嘅話，唔係就算歐聯級別都唔係頭嗰幾隊。你有係咯，即係賓菲加嗰啲係咯，跟住你再計狀態，阿根廷有好多人狀態好好咩？麥亞里士達咩狀態？跌撚到啊！真係啊！你出咩啊？拿達路馬天尼斯傷咗半季啊！係啦，出咩人啊？唔係啊，就算你出啊，係話你似蜘蛛仔啊，分分鐘去到嗰陣時已經攰到唔知似乜啊！係啊，搏到盡啊！係啊，跟住好啦，阿根廷神童係嘛？馬斯坦東奴嘛？喺皇馬波不得志，係啊，好迷失咁嘅款。係個個都老細話要出啊，出啦！你講咩啊？仲有個賓菲加個，如果有入選啊？咩帕斯迪安尼？又呢個又話原來唔可以揞住嘴講嘢㗎，哎呀又攞牌㗎啦就係。呢個我覺得可能係支持佢，所以選佢入去一 cap 嘅啫。呢個未必夠料嘅，未必夠班嘅呢個。就算你話係咯，即係要靠義工子，但係問題義工子有啲工兵唔難成大器。就算係我講埋你個2屆金手套係咪2屆啊？大發會係嘛？好好咩？狀態維拉好咩？唔係佢係咩大發會咧？即係嗰啲叫乜？係啊，咪即係你話上身起上嚟有咩啊？但係問題佢一耷起上嚟好恐怖㗎，可以。係啊，佢上身佢就對你咁樣啊！但係佢一耷嗰時候咁樣，咁樣啊！係啊，咁冇即刻 lift 水冇聲出㗎。所以你睇翻咧，阿根廷即係我哋之前我哋上集會講啊法國，我哋之前講德國，講過西班牙、巴西、荷蘭。全部有 fit 嘅球員，有孭飛或者係整體，覺得係有將來啊！係嗱，巴西有艾斯迪喎，荷蘭就都叫做你嗰陣後防有多人上啦，後防嗰邊會多啲啦，後防多人上。衰啲講句，嗰陣時未傷沙維斯穆斯都覺得喺國家隊可能都會有佢位置啦。德國你嗰啲帕夫洛域啊，甚至阿靠啦，係啦，西班牙唔使講添啦，法國又唔使講啦，阿根廷啦，你估帕斯最多係咁樣，但係問題。可唔可以即時？我最驚佢就咩啊？佢波底好嘅，好波㗎呢個踢法似美斯嘅問題，就係個壓力啊！佢係啦，佢得到機會係因為美斯話：我心情唔好啊！我覺得係第2個大巴拿隨時會成為馬斯坦東奴同埋佢隨時係成為第2個大巴拿。馬斯坦東奴嚴格嚟講未證明啊，絕對對。你問我係啊。唔係啊，隨時成為第2個大巴拿嘅際遇啊！係活喺美斯嘅陰影之下。即係你係啦，永遠出一可能就臨尾美斯換走，臨尾10分鐘你先有得出，或者係美斯唔出啦，又等你咩啦？今日攰啦，橫掂最尾一場唔使我啦，咁樣就係俾佢出，稍為表現少少失色就俾人放大咗，又話美斯接班人喎嗰啲咁樣。係啊。跟住仲有喎，頭先講話啲人啲狀態唔好，仲有呢度咧，阿根廷有好多球員咧，喺佢哋自己球會揼緊嘅時候咧，佢哋咧幫唔到手，不特止倒米羅美路啦，羅美路、安素費蘭迪斯，呢啲倒米嘅呢2個可以話代表人物嚟嘅。係啊，真係你仲未講阿大快活金手套啊？季初講咩啊？去曼聯啊，去唔到啊，去唔成，最終就走唔到，唔係。上季講到話直頭告別咁滯啊，哇流晒眼淚咁滯咁樣。係啊。點解仲喺維拉嘅咁？走唔到啊！即係呢啲，你明唔明啊？即係呢啲咧冇體育精神，污糟邋遢啊！即係呢啲又唔忠心，真係呢啲咧個裏邊咁差嗰啲咧，我馬亞里士達算係咁噶啦，因為佢唔係全阿根廷血統啊嘛。係，佢係呢一個愛爾蘭同蘇格蘭嘅。即係後裔啦，真係呢啲阿根廷咧唔可以俾佢攞第2屆世界盃嘅，真係我真係個人覺得，同埋即係咯頭先講個心態裏邊 OK，咁你當然可以話史卡朗尼係組織呢一隊嘅球隊，佢係選擇呢個方向
組織，咁但係即係喺唔順嘅時候，我覺得佢哋唔係咁容易。其實你覺得史卡朗尼教波如何呢個能力？史卡朗尼只不過係頭先講緊，就係話阿根廷又撞馬勒當拿名宿嘢，跟住卡比拿正路嘢，跟住咧就18嗰個我唔記得。新派奧利嘅新派奧利嘢，騎呢哇咩拍桑定乜鬼啊！哇你亞甲啲人係啊外流一半啫，你夠膽死嘅？嗰屆咪最戇交咯，嗰屆。咪就卡巴拿洛個解圍，俾個咩克羅地亞咁樣。列比係倒過你，黐線！你係撞到，跟住去到史卡朗尼係撞一個方法，即係衰到冇多衰嘅時間。真係撞到一個，哇！我哋回歸翻一人足球啦，全部保鏢啦咁樣㗎咋，即係佢撞啱咗，跟住所以佢而家咪即係一路都係向住呢個方向建立。你話世界盃外圍賽冇美斯嗰幾場，係美斯自己心情唔好，我唔踢咯，我退出啦，即係嗰段時間有段時間都有扭計啊嘛，跟住咪試咯。外圍賽就話 Nico Pass 啫，係嘛 ？Nico Pass 係科目啫，你都即係你頭先都話啦，喂壓力嘅好難講喎，去到皇馬同踢科目，梗係啦，喂科目嗰邊法比加斯啊鼓勵你咁樣踢啫。同埋科目你喺意甲係開頭冇人睇好噶嘛。係啊，你 underdog 啊，肯定係咩㗎？梗係打得順得心嘅，爽啲啊，做多啲嘢都唔驚㗎。咁去到皇馬另一回事嚟㗎啦。咁所以就即係我覺得阿根廷即係其實個前途我覺得麻麻地嘅啫。所以點解亦 that's why 今屆大家好多人講熱門咧，都係西班牙、法國啦，甚至乎係英格蘭啊咁樣啦。即係大家就算你嗰成日笑佢哋點樣，都好少人會話阿根廷可以衛冕嘅，極少啊。係啊。嗱，依家咧睇埋個陣容啦。如果正選陣容，你睇埋啲球員咧就知道咧，其實冇乜邊個 fit 嘅啫。係，好啊，正選陣容。好，呢個就係預計嘅正選陣容啦。外圍賽方面咧，見到史卡朗尼都係4-3-3會比較多啲嘅。咁啊，門將咧都冇得揀噶啦，都係馬天尼斯啦咁啊，既然係金手套咁啊，繼續俾佢啦。咁你諗下啦，嗰啲咩一係就勞利，一係就梅蘇。又唔係話差嘅，如果以後備龍門嚟講呢兩個話又係咯，係啊，後備嘅咋咁啊？梅蘇馬體會都唔係成日都出啦，雖然歐聯間唔中。俾你出邊個？繼續奧比力啦，係啱啊！右閘嗰方面咧就仍然都係摩連拿噶啦，外圍賽用得最多噶啦，喺個右閘嘅位置啊。都暫時冇乜人可以挑戰到嘅，咁啊至於有嘅蒙迪爾咯，但係翻咗去亞甲噶啦。咁啊，另外咧中堅咧奧達文迪係膽嚟嘅 ，I'm so sorry， 即係已經係一個副隊長啊。咁啊奧達文迪嘅年紀都已經38歲噶啦，咁啊同阿美斯一樣嘅。咁啊從頭先講話最後一場 friend 啲美斯叫阿奧達文迪上嚟射12碼。已經係一個好大嘅 signal，就係話俾大家知奧達文迪係美斯照嘅，所以佢一定有正選，唔使 challenge。佢係我嘅人，冇錯，係啊。另外隔離嗰個咧，基斯甸羅美路咁啊，估計咧應該球會收斂，但係世界盃應該踢到嘅。係啊。左閘嗰方面咧，真係慘啊！泰列奧費高咁啊，泰列亞費高咧就里昂咧今個喺法甲喺第3嘅，又唔差嘅喎，表現唔差嘅，咁啊曾經踢過阿積士啦，死咯，仲係呢條防線啊，有啲助攻力。另外一個咧，佢間唔中用咧，仲老馬高斯亞古拿，呢個踢過士砵亭啊，又係呢扎友，全部都係唔好話舊年啊，唔好話上屆啊。屌你100都仲係呢集，冇乜新兵啊！新兵嘅就係呢個彭美拉斯嘅基爾咯，呢個應該世冠盃有睇過嘅不過佢就分分鐘入不得入選都成問題啊！最終呢個淨係得1 cap 㗎咋，係啊，都22歲得1 cap 咯。唔係另外有新人嘅，睇你覺得新唔新啦？班尼茅夫嘅新尼斯入籍兵啊，血統兵啊！都唔新噶啦，話28歲噶啦都。28歲係死咯！叫做咁貴，如果以狀態行先嘅話咧，佢就應該要有嘅。不過頭先都講啦，喂，你係咪球王照嘅先？係咯。你咩字頭啊你？我半字頭嘅。咩啊？你個球場2萬人都冇？邊度嚟噶？仲衰過一個亞甲球場喎。你翻去踢陣亞甲先啦。防守中場帕利迪斯又係翻咗去打小國家嘅。
咁啊喺南美自由杯都有唔錯嘅出場機會嘅。咁啊亞甲同洲際賽都有踢嘅，咁啊都係鬥住喺後邊派牌嗰啲啦。但係講真，之前喺羅馬都已經回堂噶啦，即係先要翻亞甲噶。咁啊，另外咧兩個中場啊，一個安素法蘭迪斯，咁呢個應該會有嘅。咁樣安素法蘭迪斯始終即係比較有侵略性嘅一位啦。另外一個咧理論上應該係麥亞里士打嘅，但係狀態真係好麻麻，好曳，好立，好曳。咁呢度咧，我既然揾翻保鏢，既然咁中意保鏢啦，迪保羅啦，只係嘅。睇下會唔會有機會有啲時間可以俾阿科目嘅巴朗尼啊？呢個喺科目嗰啲差嗰啲波好短啊，好技術嘅。不過似乎就保護唔到球王啊，同埋佢嗰啲波咧就即係都好短咧，即係科目就啱踢，其他嗰啲就真係好難講啊，唔知啦啊。OK， 咁好啦，咁啊至於咧就左翼咧就見外圍賽用好多喎，馬達塔哥艾美達喎，但係其實佢喺馬體會唔係必然正選嚟嘅，唔係㗎，遠射王啦，只能夠話佢係遠射就真係相當犀利嘅。咁啊中鋒嘅位置咧就係我排就係祖利安艾華利斯嘅，都係㗎啦應該。你成個下半季冇踢咁滯喎，拿杜魯馬天尼斯好難4年前。都係蜘蛛仔，最後都係佢上。係咯，佢又表現得好喎。係啊，同阿球王夾到啊，最緊要。係啦，仲有就我而家睇馬體會啦，佢真係擺脫咗嗰種配角嘅味道啊。係做主角啦嘛。佢真係做主角啦。佢當日想走，想喺曼城走，都係想咁啫。佢有嗰種味啦。佢知道喺曼城一世都要做配角。你有下輪呢度幾時輪到佢？就喺馬體會度揾翻嗰種感覺，做主角咯。見佢落嚟攞波轉身俾波，所以你班友成日話曼城放走佢係錯，你估曼城好想放走佢？球員要求要走啊！你留喺度咪斬死，留一個冇心留喺度嘅球員。哥迪奧拿唔會強留人㗎喎。係啊，彭馬當日話要走，佢都話要俾佢走咯。係啊，你而家就話彭馬唔掂啫，早兩季哇係咁入波助攻喎。你試下夏蘭特話我要個皇馬咁樣，佢都分鐘係㗎，啱價咪買咯。係啊，祝你好運咁樣真係都係。就咁樣啦嚇，右翼唔使解釋啦嚇。後備我會希望見到基利安奴斯蒙嚟嘅。我會希望係二公子，因為二公子如果你國家隊裏邊咧4-1贏巴西嗰場波咧佢有啲意外抽個微底波，估唔到都幾夠薑即係佢啲跑動都係同美斯完全係另外一種睇法啦。哇！你睇佢約埋啲友誼賽咧，最近兩場咧，即係揾啲咩贊比亞、毛里坦尼亞嗰啲咩？你再數上啲嗰啲都好離譜㗎。因為本身咧又咁講，3月本來佢有一場友誼賽，唔係友誼賽，係嗰啲咩對碰對歐洲冠軍對西班牙，即係嗰啲懶係扮到喺卡塔爾打，就係咩冠軍嗰啲咩？但係問題嗰陣伊朗就啲飛彈飛嚟飛去，咁啊所以就取消咗。我懷疑佢臨時臨急就揾咗就淨係揾到呢兩隊咁樣，就嚟踢下算數啦。但係佢本身都約卡塔爾啊，你見到幾有大志啦，係嘛？卡塔爾喂，除咗呢樣嘢之外，有乜嘢本事可以請阿根廷嚟同你打 friendly 啊？咁佢卡塔爾嗰啲，因為純粹見到一嚟有錢，二嚟路過啦。卡塔爾橫掂都係踢你嗰對西班牙嗰場咯，咁啊之後再對卡塔爾咯，冇㗎，算啦，冇啊。所以佢就算之後佢 friendly 都係對洪都拉斯同冰島，係啊，好過癮嘅。所以就即係阿根廷嗱，咁好多私怨嘅，我對呢隊波。咁但係咧，不嬲咁中意。係啦，咁不過咧，如果你話喺即係個世界盃嘅路途上面咧，即係未必咁順利嘅。頭先已經解釋咗好多㗎啦。再加上衛冕都的確佢啲壓力係來自佢哋嘅王牌已經越嚟越老啦，就係一定冇咗個速度。你諗下，美斯而家仲可唔可以一個假身養個勁 fit 嘅加維度？轉身唔係咁講，未必得㗎。佢喺美職做到，喺世界盃你要明白美職即係英甲嘅水準嚟嘅啫。而佢假設淨係做精神領袖，其餘突破擔大旗又有狀態又真係夠成熟嘅唔夠，而淨係做精神領袖，其他人唔夠，有少少
就係94世界盃嘅阿根廷，馬勒當拿已經轉做教炮啦，得肯尼基亞一個叫做有啲速度，同埋巴迪高喺前面，巴迪高係啦，咁所以就我冇記錯應該16強出局，係仲要馬勒當拿咩嘛，之後就剔嘢 positive，係冇錯，咁所以就係咁樣啦，阿根廷唔會貼佢行得遠嘅，分分鐘可能最好分鐘就出局啦，唔好講咁多嘢。如果實際上咧就整個咁嘅32強，點樣出到線嘅？出到線16強度咯，係啊。但係我都係貼，咁呢一組反而奧地利，屌你搶都搶死你分鐘。係啊。難你家搶都搶死你。係啊，人哋打整體喎，係啊。佢仲要係第幾場？第二場。第二場關鍵嘅。即係奧地利第二場，奧地利用咗第一場嚟去 warm up。第二場就最同你搶啦。係。阿根廷就第一場先對阿爾及利亞咁對手嘅技術型嘅發揮嚟㗎，咁呢啲反而佢就冇咁驚喎，可能就可能係。如果猜波猜住嚟同你踢嘅話就係奧地利咧就真係可能同你體能上邊會真係會消耗啲啦。係啊，咁約旦就算啦嚇。哇！你好彩啊！如果你抽中呢一組，唔係約旦咩塞內，喂唔係埃及利亞塞內加爾嘅話咧，佢同法國調轉啦，奶奶地㗎。撲街啦佢！咁挪威就安全啦，安全就真係撲街啊！如果真係呢個調轉嘅話，呢個羅美佬我英超恰慣佢㗎啦。係啊！隔離嗰個想包抄啊？去邊度啊？哇！有排啊！拜拜。跟住對住伊拉克嗰啲硬橋硬馬分鐘，佢真係咬唔入㗎隨時。係啊。所以就阿根廷就估佢哋32強至16強啦。好。一個充滿思源嘅阿根廷之後，咁今集都差唔多啦喎 J 組。差唔多啦。哇！剩翻兩組。係啊，剩翻兩組。呢個 K 同埋 L。哇！多話題㗎。K 好正啊！嗱 K 咧就靚仔多 ，L 咧就話題多。係啦，冇錯所以差唔多啦。節目嘅尾聲歡迎大家記得俾 like 同埋訂閱本人加利利阿拉伯 football channel 啦，仲有 Patrick 落雨路嘅 channel 下邊咧 collab 咗啦 ，description 亦都有埋，買得 like share 買出去仲有，冇錯啦。係啊，好啦，咁今集時間差唔多，我哋下次節目時間再見，拜拜。